慈，願解如來真實義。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阿彌陀佛。可以細啲啲。同埋係邊個毛啊？而家 back up 啱嘅嗬。好啦，我哋臨上堂之前呢，細啲咁低可以。就想提一提大家嘅入緊嗰啲入緊啦。我哋作少少宣佈先。首先呢，1月嘅上課日期呢，大家會記得㗎啦。我哋呢上埋今堂呢，就呢一個嘅課程嘅其中一個部分呢，告一段落。咁我哋呢就話下個嘅單元呢，其實都會接住講《楞嚴經》，因為實在未講晒。留意一下。我俾個名大家睇下，譬如話攞張白啲嘅先。好，呢張嗱，我哋其實呢，而家第一個部分，上次講咗嗰個心係心在內啊嘛，精心在內。咁陣間呢就會講在外，好似上次都已經係涉及到少少噶啦。咁所以呢，喺呢7番嘅對答裏邊呢，喺《楞嚴經》嘅學問或者一般我哋講經嘅時候呢，就會叫呢一樣嘢叫做7處徵心，係啦，問佢喺邊度？徵唔係征服嗰個徵，其實我寫咗簡筆嘅啫。其實係呢個徵啊，徵求嗰個徵，去揾啊。7處徵心。好啦，咁完咗之後呢，就會去到10番顯見，即係話佛陀同阿難打完晒7次嘅嗰個嘅叫做咩？一人一版，係猜完7版之後呢，咁就會去到再猜多10版。咁啊揾完個心之後呢，就要顯個見嘅，咁仲有10番顯見。今堂我哋會7處徵心就可以 OK 講晒佢嘅，然後啦就下一輪呢10番顯見。咁我哋定個時間線啊，希望係喺清明前後咁上下啦。因為呢呢度得啊嘛。喂，上緊堂㗎，喺度嘅唔該打個。打個咩好呢？即係你存在嘅係 still alive 嘅 still alive 打 L 啊，唔知以為 L 咗添，打個 L 係啦，你就喺度嘅係啦 still alive 嘅，麻煩你存在緊嘅，知講緊乜嘢嘅呢？你話俾我聽，你喺度先。好啦，點解咁講呢？因為你睇一睇個法會時間表呢，其實呢，我哋今日啱啱報咗啊嘛，係啦，今日報名啊嘛，今朝報名啊嘛，今朝報嘅呢一個。年頭嘅祈福齋天做完之後呢，其實係成個月啦。呢個係2月頭嘛，跟住清明係啱啱正日㗎，係嘛？3月尾4月頭嘅，好似係咪做4月1號2號啊？定4月3號4號㗎？有冇印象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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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即刻攞大家全部膊頭有花嗰啲攞個記事簿出嚟睇。大家有冇印象啊？有啊，你哋睇 app 嗰度啊。我記得係4月頭嚟嘅，係淨係做清明正日嘅。係啦，4月3、4。咁呢，嗱，你諗下啦，2月8號去到4月嘅3號、4號呢，其實呢都成個幾月嘅。咁故此呢，有機會嗰個《楞嚴經》嘅後續呢，就會喺3月發生。3月發生得唔得？知唔知講緊乜嘢？又係知嘅打個 G 啊，係啦 ，G 嘅你就打個 G 啊，真係唔該。如果唔係，你都真係好彷徨。咁你話上完㗎啦咩？係啊，你信唔信啦？下個禮拜呢，照有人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嚟問，星期2晚喎，乜唔係上《楞嚴經》咩？做咩？係咪有啲咖喱啊？今日唔係，好 OK 啊，係個 projector 渣啲嘅，電視 OK 嘅應該。我見到係咯，出街都 OK，唔係太旺咁咯。咁所以呢，其實7處徵心呢，我哋喺今次呢一個嘅1月呢，就處理晒啦。咁10番顯見嘅內容係幾時顯見呢？咁我哋就預計喺呢一個嘅供天法會之後，去到清明法會之前呢段期間應該會發生。咁所以呢，大家請留意，拭目以待啦。
好冇？咁所以咧，你今次報咗靈驗經，下次唔使再報名噶啦。今次報咗靈驗經，我哋之後咧就會通過 SMS 再去提一提你呢個靈驗經嘅十番顯見究竟幾時上堂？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住。咁同埋我哋喺Facebook 同埋 IG 咧都會同大家分享。好，都知道我哋後續呢個十番顯見發生咩事嘅，麻煩大家都俾個 G 字嚟睇下。好啦，點解咁講呢？我又係衰嘅，咁咧呢一個嘅掃飯盒咧，其實咧就佛成道日上個禮拜二初八咧派咗噶啦。咁跟住咧，因為佢嘅菜式咧上次係紅燒素獅子頭，咁今日嘅菜式咧就係呢一個嘅金湯。叫做咩啊？金湯福袋啊，就係嗰個豆包裏邊藏住一啲餸嘅咧。咁啲老人家都話好食嘅。咁其實我今日咧就想出兩個 post， 你都知原來咧嗰啲 Facebook 啊、IG 咧排程咧嗰啲00點咧，唉我都搞唔掂。咁結果咧，佢就我哋今日先收到識食堂俾我哋呢一紮相，咁佢係未等我嘅時候就已經㧬咗出去。咁我嗰個 template 咧就未做完嘅，咪出咗咩藥師蛋嘅？邊鬼係藥師蛋嘅？明明係佛成道日。咁所以我後尾就出咗兩個啦，即係分開兩個 post 出。一個咧就係上次嘅相，即係上個禮拜二就紅燒獅子頭。你今日再喺 Facebook 同埋 IG 見到嗰個咧，就係今日派嘅金湯福袋。咁啊，同大家報告一下，咁就全年啦，我哋都已經係完成咗呢4季嘅嗰個嘅掃飯盒嘅結緣。咁啲長者都竟然話好食嘅，尤其是咧佢哋見到嗰個金湯福袋咧，一來原來老人家都係噶，係啦，咩情況都係意頭好，佢哋話好意頭喎。過年啊嘛，又福袋又話金湯咁樣，好似好盆滿缽滿。咁啲老人家咧就竟然話咧好食。跟住幫手筆嗰啲咧，因為今日去嘅義工唔係我哋啲義工嚟，係本身識食堂自己啲義工。啲義工見到都話聲話好靚。咁我兩件事啦，連消帶打啦。一，你同人哋結緣，人哋收到，唔係話嗰啲咩剩餘物資啊、冷飯菜濕，佢覺得食素都係好嘅。第二，連人哋唔係法聖講堂義工，淨係去服務識食堂嘅，佢哋都話：哇，原來食齋都幾好喎，話聲話靚喎，好食嘅。咁呢個係我哋想見到嘅嗰個結果嚟。咁所以真係冇你哋支持呢，成件事唔會行得咁順利。好多謝大家俾一個機會，可以同啲長者、同有需要嘅人士、低收入嘅家庭去結緣。講認真，世界難。咁但係我哋成日都話，佈施要有智慧。咁你去揾，其實你喺坊間揾邊啲團體可以做到咁大量，可以俾你去揀個餐單，然後仲要俾你指明一定係素食嘅，其實真係唔容易揾。而你去發心嘅時候，俾我哋呢好大空間啊！就係你起碼喺餸菜嘅嗰個菜式上邊呢，我真係講認真，你有資源，你先可以令到嗰個嘅送出去嘅飯盒係可以精美啲。你揀餸嘅時候，你係真係可以揀靚啲。所以話你係一個好十元八塊嘅一個消費，定還是話我哋唔係幾倍嘅一個嘅成本，然後令到長者開心呢？呢件事係多謝大家咁，所以喺度呢，感恩各位嘅支持。咁我哋就會啱啱上個禮拜供天嘅時候就祝福回向咗啦，大和尚亦都係喺驗口嘅時候總回向，亦都回向晒所有施主。講真，我哋亦都會喺嚟緊啊年30晚啊，即係而家年29啦，亦都會請大和尚再去進行一次祝福回向，係希望即係全年嘅你哋供過所有掃飯盒結緣嘅所有善長咧，希望大家好俗啲咁樣講啦，你唔好介意啦，福有攸歸，係真係嘅。你嘅善心長者嘅開心，人哋隨喜你一句讚你一句感恩嘅，咁我相信你都會收到嗰份嘅嗰個心意同埋祝福。咁喺呢一度呢，就報告係咁多，你見到啦，真係好圓滿嘅一個掃飯盒。喺年尾嘅時候就讓大家可以知悉。好啦，咁跟住呢，就好。子夜參摩嗰個傳燈法會呢，下個禮拜會傳信息㗎啦，大家應該留意一下SMS。法會前一個禮拜應該會有。好啦，另外獅子大步走完成咗，竟然估唔到啲人參加嘅，佢哋話唔難行啦。有啲呢，我哋自己講堂義工，佢話修行師話1星，我話起碼3星，後生女嚟喎嗰個，係啦，估佢唔到。不過大家有所不知，行即係好崎嶇啦，有啲路都會係啲泥路啊、石頭路啊、窄窄地啊咁。咁其實因為我哋幫邊啲人籌款呢？幫視障嘅
身體即係肢體殘障嘅人士，即係眼睇唔到啦，手腳唔係咁方便咧嘅人士去籌款。咁所以其實你年輕力壯，你行得到，你都覺得難行。咁其實喺世間上邊冇一對眼或者手腳唔健全，其實要去行得到咧係好困難。咁故此就即係想勾起啲善長嘅嗰個發心。你自己行都辛苦，咁希望你都去祝福回向嗰啲受助者。咁我哋就好感恩啦。估唔到今次籌到20萬零唔知幾多千蚊，係咪？我唔記得咗。總之係超過20萬啦。完全冇任何嘅成本嘅。林子謙就做咗好多啲後勤嘢，咁然後我哋呢邊又幫佢做一啲，咁然後就成本，即係譬如話我哋去沙頭角啦，大家旅遊巴嗰啲車錢啦，各樣嗰啲咧，港堂俾晒，咁所以全數就真係捐晒出去，感恩嘅。咁幾多錢啊？207613係嘛？阿 Queenie， 我哋有冇開頂 cam 㗎？有啊，你行過嚟，企喺佛前。咁呢一張咧，你唔使紅都面晒喎。呢一張咧就係我哋嗰日咧俾阿林子謙嗰張支票嚟嘅，就207613，207613蚊，唔知點解有零頭。好，唔該晒你，拜拜。係啊，拜拜，就咁啦。咁就報告完畢。喂，你開唔開冷氣俾我啊？好啦，大家見到好似好開心咁樣，係啊，好開心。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啱啱好15分鐘。上次係4個字，我都覺得自己唔啱，今次嗱嗱聲。好啦，翻嚟啦，埋位啦。如果大家仲記得有教材喺手嘅，請你打開我哋《楞嚴經》教材嘅第3頁 ，page 3，第3頁。好啦，喺第3頁嘅尾二嗰段，呢個呢，你可以寫個1字，即係自己做筆記，我就會係咁嘅。好，我去翻嗰張 slide 先。好啦，咁譬如話呢張係嗰個嘅個筆記啦，咁好啦，我就會去到嗰段嘅時候呢，就自己喺呢一段咁樣寫個1字，俾個1字佢有咩好處呢？因為呢一個1字呢，正正係代表緊呢，我哋就叫做計心在身內，即係話計係咩呢？計係思考、猜度、估計。柯蘭就話啦，佛陀問我喎，嗰個心喺邊度喎？阿柯蘭話：我估計應該個色心喺身體裏邊，呢個係第一 part。咁所以話7處精心咧，你見到呢個 number 咧，應該總共會出現1至7，總共係1至7次嘅。好啦，第一次柯蘭話佢認為嗰個色心喺身內，唔温書都唔得，大家記一記，因為喺裏邊個前頭嘅時候。佛陀問柯蘭：你因為咩事發心？你見到乜嘢出家嘅？好啦，咁柯蘭就答佢啦，因為我見到如來嘅32相，然後心生愛樂。好啦，跟住佛陀話：好，你發心出家，你願脫輪迴嘅動機係因為你眼見到32相嘅殊妙，然後啦心生起歡喜，故此啦心。同埋你嘅眼應該就係你解脫嘅關鍵，係個 key 嚟嘅，唯心與目係個關鍵。好，我又嚟問書先，喂，入晒未啊？入晒，大家你醒醒神咯喎。好啦，我嚟問書。我問題係：請問大家有冇印象？柯蘭中咗摩登騎女嗰個嘅梵天咒術之後，一翻嚟喊苦喊忽。好啦，然後佢不但唔係認錯，係啦，佢唔係真心認錯，佢只係話啦，我唔係佛，記得啦，我哋上次講完啦，我唔係佛。然後佢就問啦，佢係問十方如來能夠得成菩提嘅3個方便。係啦，妙遮摩他禪羅三摩嘅最初方便，佢問佛呢一樣嘢啊嘛。好啦，佛唔係就直接話啦，我哋嘅最初方便點樣修遮摩他，點樣修禪羅，同埋點樣修三摩？唔係，佛陀反之言，佢就直接問柯蘭：你因為咩事出家？係咪記唔記得先？好啦，喺呢一度記得嘅，大家打個 M 字。打個 M 字先，你記得嘅，打個 M 字。點啊？唔係唔記得係嘛？唔記得可以點？唔記得打你都係唔記得啦，即刻 recall 下自己個 memory， 有冇印象？記唔記得？哇！見唔到你哋有反應嘅。
有人打 M， 唔記得咁啲啊，唔記得打個 U 啊，摁啦，打個 U 啊，唔好打 N 啊，費事你 M 同埋 N 都打隔離。咦，係咪我哋 Facebook 出唔出到啊 Queenie？ 咦？我知啦，係我 delete 咗佢先。我就不停喺度睇，點解冇人有反應嘅咧？睇到啊，唔怪之阿Lee Jack 問我睇唔睇到，我而家睇到啊，而家先睇到，係啦，而家先睇到 ，sorry， 係咁就得啦。跟住我睇唔睇到？原來我睇唔到，原來大家睇到，好記得。咁所以話其實緊扣翻成件事，佛陀回應柯蘭問嘅問題，柯蘭係話自己唔掂，唔係佛嘅原因係因為佢唔係佛，佢冇妙遮摩他、禪羅同埋三摩。咁故此佢嚟問啦，咁問成佛嘅嗰個方便、成佛嘅方法、修行嘅方法。第二再嚟佢問成佛嘅方法之餘，然後佢仲要係自己去用一種好煽情嘅動作喊，係啦喊，然後啦問佛，然後話自己唔係佛去問呢個問題嘅。咁故此啦，佛陀係緊扣住佢問緊妙遮摩他、禪羅同埋三摩嘅問題。然後啦，妙遮摩他、禪羅同埋三摩係乜嘢咧？佢要嚟係成佛嘅。大家要記住，喺呢度記住先。好啦，咁即係話成佛同今次七處徵心個心係有關係。喺呢一度，請問邊個覺得有關係啊？好，你認為佛陀覺得有關係嘅打個 B，Buddha。認為柯蘭覺得有關係嘅阿蘭達打個 A。我睇下你真係捉唔捉到？你知唔知邊個係 subject 先？係啦，邊個認為個心同埋眼同成佛有關係嘅？認為係佛陀覺得心同埋眼搞清楚就能夠成佛嘅，打個 B， 同佛陀有關。認為同柯蘭有關嘅，打個 A。點解要答呢個問題呢？如果唔係呢，你開始咧睇七處徵心，你會亂。係啊，我話埋俾你聽，正確答案係咩？你放心，你盡管答啦。我見到好多都答啱嘅。係啊 ，B， 佛陀，因為佛陀係受到柯蘭嘅問題啊嘛，你嚟問我，你唔係佛，咁啊原因就係你冇收到禪羅三摩同埋妙遮摩他。好啦，咁結果啦，佛陀唔直接答佢，反問柯蘭：你因咩事嚟出家？點解要問出家？咁出家同成佛嘅關係喺邊度 ？Sorry， 寫清楚啲先。好，成佛。而家柯蘭係問邊度有位？柯蘭問出家。咁我想問出家同埋成佛有咩關係？出家同埋成佛有咩關係？你喺個世間裏邊，你仲有好多留戀、好多執着嘅，咁你唔會出家啦。咁出得家，你嘅嗰個願心係希望求解脫啦。解脫就係成佛嘅階梯啊！呢件事就唔難理解啦。咁就大家知啦。我先出家，然後希望再修行成佛，個關係喺度啦。好啦，咁所以而家嘅問題，佛陀呢完全冇叫做偏題，係佢唔偏題，佢係直接答啦。你要成佛，咁我嚟問你啦，你見到乜嘢？然後嚟出家㗎，咁即係話佢就住成佛去扣翻，望住得1、2、3。而家我用綠色嘅，先係佛陀嘅邏輯。佛陀話你要成佛，咁我就問你啦，因咩事走去出家？見唔見到1同埋2？好，你因咩事啊？佛陀就問啦，你見到乜嘢？呢個係3，所以係有關係。你要求妙遮摩他、禪羅三摩成佛嘅方便，我就問你嘅initiation 啊，即係你最初係由邊一樣嘢去讓你啟發到要求解脫嘅動機？咁呢一樣嘢似乎係你見到啲乜嘢嚟去求出家，然後成佛？問嘅呢個問題啦。咁佛陀點解要搞清楚呢件事啊？記住《楞嚴經》喺咁初期嘅時候，佢講緊2樣嘢。第一應該話《楞嚴經》講緊呢個主題嘅時候，講一樣嘢，佢就話眾生不
不能夠解脫，眾生不能夠成佛，係因為不能夠知道二種方便，係兩種方便。sorry， 因為眾生不能夠知道兩種根本，唔係方便嚟過 ，OK。係啦，因為眾生唔知道兩種根本，一種係生死根本，另外一種係涅槃根本。咁故此啦，我哋嚟解題嘅時候，心與目有咩關係呢？佛陀先要徵佢呢個心，係要解決第一個問題，叫做生死根本。OK， 而十番顯見呢，就特別啦，十番顯見要處理嘅呢，係涅槃嘅根本。所以你而家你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你記唔記得我講緊咩先？七處徵心係處理二種根本嘅第一種，叫做生死根本。好啦，而十番顯見嘅就係要處理，係啦，涅槃嘅根本，成佛嘅根本。好，記唔記得我哋喺好開初嘅時候第一堂講，如果你冇佛性，你點樣修你都唔會成佛啊嘛。咁所以涅槃根本係乜嘢？涅槃根本係佛陀喺十番顯見嘅時候要證明俾你睇，眾生有佛性，明唔明？好緊要噶，好緊要噶！你明打個 M 先？唉，你哋好似魚墮五里霧咁樣。如果唔係你十番顯見，係咪七處徵心做咩啫？冇意思噶嘛？點解我喺呢一度又要突然間同你溫一溫書？係因為阿難去質疑點解我會中咗仙梵天咒？係因為我唔知道成佛嘅嗰個方法，我唔係佛。佢問佛陀，好，佛陀就話啦，其實你因咩事出家？佢係緊扣呢一樣嘢啊嘛。但係其實喺好開初嘅時候，佛陀要去達成嘅目標係因為眾生沉淪喺生死輪迴不能解脫，係因為不知二種根本。係啦，不知二種根本呢個我哋喺之前講過經題嘅時候就已經講過㗎啦嘛。我揾翻嗰張 slide 嚟到同你講講先。係啦，呢度嗰個原句係乜嘢？一切眾生從無始來生死相續，見唔見到啊？不斷輪迴啊！不斷輪迴嘅原因係乜嘢？皆由不知常住真心性淨明體，用諸妄想。好啦，嚟咯喎！呢度你見到兩樣嘢，我用綠色去表示，唔知道嗰樣嘢常住真心性淨明體，呢個係一，係咩？呢個係涅槃根本。好，用第二隻顏色，然後啦，用諸妄想，呢個妄想係咩？佢係二，係生死根本。好啦，因為眾生唔知道生死根本，同埋唔知道涅槃根本，你唔知道自己有佛性，你唔去彰顯自己佛性，你淨係去執着住妄心所認知出嚟嘅境，故此你不停生死輪迴。溫書喺初班嘅時候，或者學佛入門班嘅時候，我哋講五蘊啊嘛，五蘊唔係問題㗎。我眼耳鼻舌身意認知出嚟嘅嗰個係一個客觀事實嚟㗎嘛。我認知到有個人，我認知到有張凳。但係好啦，認知出嚟之後，邊度生起問題啊？係因為我嘅分別知見，佢係純粹係客觀嘅。但係我哋喺背後有一樣嘢，就叫做阿賴耶識，即係我執，佢驅使你去認知嘅時候，加咗一個見。嗰個見係偏見，係一個由我執所生起嘅見嚟嘅。故此你有 preference 啊。即係我睇呢一樣嘢，我中意唔中意，我覺得佢好定係壞。你呢種好壞係由你背後嘅嗰個 ego 或者佛教所講嘅我執去驅使你去睇嘅，嗰個 lens 係有問題嘅。好唔 OK？咁所以啦，呢個 lens 係邊度嚟㗎？我哋用諸妄想啊，係妄見咯。係啦，你去識別出嚟嘅事物，識別嘅能力可以係客觀，但係你係背後有個我執去驅使你嘅識別能力，故此你識別出嚟嘅嘢係容易讓你起貪嗔痴，故此你就會不停咁樣生死輪迴。O 唔 OK？明啊嘛？好啦，咁所以而家問題係眾生不知道二種根本就會沉淪生死，而佛陀喺呢一度七處徵心第一樣嘢要打嘅就係要話俾你聽。要話俾你聽，你嘅心呢個七處徵心嘅心，佛陀首先要揾嘅係叫色心。好，唔好寫唔好寫簡筆，咁寫色心。望住呢個圖，咩嚟㗎？分別心，分別心。分別心係點嚟㗎？分別心係按住緣起而生起。你記得我哋上次講答案啊嘛？按住緣起而生起。咁即係話，如果有緣就生，
無緣或者緣變，佢就會滅，係咪？呢件事係常態嚟噶嘛？而我哋知噶嘛？咁故此啦，而家我問啦，嗱，我而家問啦，你聽完住呢一個，你記住，你先係七住精深，逐樣讀入去，你就會順暢。如果唔係，你會俾佢搞亂。因為佛陀問下嘅時候，其實又唔係問緊佢呢一樣嘢，佢係搞緊阿難嘅邏輯，然後佢係搬啲邏輯出嚟去塞阿難。OK， 係啦，色心、分別心。好，而家我問你，咁請問由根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對外境，然後產生嘅精神作用，生起嘅眼耳鼻舌身意六識，即係呢一種分別之見，依緣而起嘅。請問佢係實有嘅，定還是係生滅嘅呢？認為係實有嘅請打一，認為係生滅嘅請打二。請起快。你咁都唔識答呢？七處精深，我話俾你聽，你一定會呢讀到眼淡淡。係咪已經亂亂地啊？啱啊 ，Jackson 係一定會亂亂地，因為一路睇落去咧，你係會順住咧佛陀大阿難嗰條路咧行到亂晒嘅。你唔搞清咧，好容易俾佢搞亂啊！斟茶明？係啊，係幻有嘅，係生滅嘅。如果你有人答咗一嘅話咧，今次又係切腹都唔掂。冇人答一啩？大家睇睇。係啦，我覺得有啲同學仔係好好嘅，佢咧方便打字嘅話咧，佢會打完個 number 之後咧，俾翻一二，同埋講翻，唔係俾翻一二之後，佢會講係生滅啊定係實有嘅，佢會講，因為有陣時你自己都會驚啲 number 會搞錯啊嘛。好啦，今次係好值得令人鼓舞嘅，因為冇人答一係錯嘅，唔係實有嘅。咩叫實有啊？實有係自有永有嘅，不變嘅。係啦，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但係佛陀而家叫阿難話：你見到我而心生愛樂嗰個心呢，係因為眼見到，然後識別出嚟，仲要話有個情緒嘅。呢一個一定係所謂嘅分別之見，即係妄心，係而生起嘅。因為眼見到，提供因緣咯。眼見到係咪心生愛樂啊嘛？我眼見到，然後用後邊嘅眼識。打個眼色，個顏色唔係啊，個識別嘅能力，我用個眼色去分別到，哦呢個係佛陀，呢個係32以上，我中意。好啦，呢一個係由眼見到眼識去辨別，明顯有眼根對應住個境，再加上眼識。請問佢係唯一啦，記唔記得大佛定啊嘛？佢係唯一啦，定係多個緣而生起？明顯係緣而生起啦，係啦。咁所以緣而生起呢一樣嘢嘅係生滅嘅。係生滅嘅，係啦，即係唔係實有，唔係實有。好啦，咁既然你知道唔係實有，我哋就要反問一個問題。所以佛陀唔係同你玩嘅，你亦都唔好覺得話佢好似整蠱阿難，不停咁樣逼佢埋牆角。唔係，既然你答得頭先係二，我唔係同你玩嘅，亦都你唔好諗住而家係咩開場白，唔係啊，好真㗎啦。係啦，由頭先7:15開始嗰啲，全部都係真嘅內容嚟㗎，冇一句係假話，冇一句係廢話。咁而家我問啦，如果呢一個分別之見係妄心嚟嘅，係生滅法嚟嘅，係緣起而生嘅，咁佢喺邊呢？嗱，呢個問題，所以佛陀唔係問錯㗎喎，佢亦都唔係特登整阿難㗎喎。嗱，我明你哋唔明我問乜嘢。舉個例子，好，我呢度有隻貓屎，係嘛？點都睇到呢度係一隻貓屎嚟啦。好啦，請問貓屎係實有定係生滅法啊？照舊啦，我哋又如果係認為貓屎係實有嘅就一啦，認為貓屎係生滅法嘅就答二啦。咁呢隻貓屎係咪生滅法？係咯，係好明顯係二啊嘛，係咪？咁但係你見到佢啊？即係而家最邪嗰件事，或者最難，大家點解會混淆？點解會即係好沉醉於明明係我覺得㗎嘛？我活生生喺度嘛，我感受得到㗎嘛？點解我感受係假嘅呢？佢搞唔到。喂，我明明呢隻貓屎，你雖然話佢係生滅法都好，你都摸到啊？見唔見到？摸到啊！係咪你摸到隻貓屎㗎嘛？佢生滅法嚟，你見到你摸到㗎嘛？但係而家最慘啦！我話喂。你能夠從眼根識別嘅外境，跟住心產生到
見聞覺知，有感受，能夠見到，能夠分別到、識別佢，但係咁佢喺邊啊？係呢個心應該 store 係存儲喺邊度啊？係我應該存儲喺肉體裏邊啦，定係擺係寄託喺邊度？定還是會唔會喺外太空？我唔知啊，會唔會喺佛嘅淨土？你可以有好多諗法㗎。擺喺佛嘅淨土，而家咧我眼根見到個景嘅時候，咁咧我就會感知到，跟住咧就 call 我嗰個色心就會彈出嚟，係咪？你都應該揾個位俾佢㗎嘛，係咪先？你揾個位俾佢，佢擺喺邊？佛台問緊呢一樣嘢啊，好真實㗎。你見到人你都俾佢見到啊，係咪？佢而家喺度行緊嘅，跟住之後佢咩話 ham 咗。係啦，佢走咗，跟住你都有個遺體，一個遺體你有燒嘅過程啊，係咪先？貓屎係咁，人係咁，但係而家最邪嘅嗰件事就係、我揾唔到呢一個能夠辨別嘅能力，呢一種色心，究竟佢存儲喺邊度？佛陀係正正想話俾你聽，係佢存在，但係究竟佢存在喺邊度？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咪先？喂，你好精彩㗎，所以佢七處精心好勁㗎，好好玩㗎。好好玩㗎，好啦，跟住嗱唔好行開啊！跟住就會問一個問題，喂，你跟唔跟到先？係嘛？跟唔跟到先？係我見到有啲都答案啦，咩無所住啊、空相啊等等，一樣啫嘛。如果你話係末那識，我就會問，咁末那識喺邊度？係一樣㗎咋，係嘛？係咯，係咯，喺邊度？好啦，跟住啱。我見到啊，阮嘉怡喺 Facebook 嗰度就答啦。佢話：咁係咪喺個腦裏邊？而家最多人會出現一個乜嘢嘅狀況呢？而家最多人會問嘅問題就係我哋嘅色心係唔係等於大腦啊？問號 ，sorry， 冇個問號，大家對住啲碌屎，以為係啊，以為個色心跟到叻。Lisa Wong 係咪？係啦，色心係咪等於個腦？係咯，我眼見到，然後擁去個腦嘅某一個板塊，係咪？擁去個腦嘅某一個板塊，咁我腦啊認知到佢咯，係咯。咁嗱，你梗係想答咁啊嘛？咁係唔係？好，俾大家玩下先呢個。認為色心就等於我哋嘅大腦，譬如話眼色係眼認知到之後。眼睇到之後擺落去某個區塊，咁所以咧咩左腦啊睇乜嘢，右腦啊解讀啲乜嘢。好，我哋個腦咧切開好多板塊，有啲係負責氣味，有啲係負責聲音，有啲係負責眼嘅。請問你讀佛經嘅時候，佛陀所講嘅六識係咪等於大腦嘅6個唔同板塊？認為係嘅打 Y， 認為唔係嘅打 N。大家請起快，係啊，唔使玩啦，係咪先？好衰啊！我成日都話咁快彈個答案出嚟嘅。大家點解會覺得而家以上都係開場白呢？因為我哋係啦，計心在內之後冇講過。你搞得清呢，餘下嗰啲呢，就淨係睇佛陀點樣整蠱柯難嘅啫。講多次，眼根望咗外境之後，佢 send 個 message 出去，受想行識。咁請問眼識係咪等於你大腦某個區塊？耳識係咪你大腦嘅另外一個區塊？鼻識、舌識係咪你大腦嘅第3個、第4個唔同嘅區塊？你話大腦啊嘛，所以你哋唔熟書咯。嗱，我哋有6根對6境，然後有6識，係咪好煩啊？嗱，初班我從來都唔同你講名相啦。好，請問6根係乜嘢啊？背心經識背啦，眼、耳、鼻、舌、身、意。咁請問意根喺邊度？係咪啊？意根係咪似你個腦多過6識似你個腦啊？所以就係熟唔熟書嘅問題，你一定要將佢擺咁啊，眼、耳、鼻、舌、身嚇你都揾到啦。咁意咧，意根喺邊度咧？係咪意根喺裏邊啦？咁而家你就係你唔好意思啊嚇，大家所有聽眾學生唔好意思，我都要笑一笑你。其實咧，大家唔好笑柯難，因為大家嘅程度仲渣過柯難，因為你未去到個計心喺邊度，大家都已經將個意根等同sorry。係，你將個6識霸咗個位，霸咗個大腦嘅位，你唔俾個意根企喺個腦嗰度。
係啊，所以唔好笑柯爛啊！大家都係水兵鬥海軍嘅咋。係啊，係啊，係啊，啱啊！眼耳鼻舌身意嘛，6根啊嘛，眼你揾到啊，眼耳鼻舌身你都揾到，咁2根呢？同唔同意先？係啦，咁所以而家佛陀呢話揾你個腦唔難啊嘛。嗱，我明，你答咗唔緊要，答咗唔緊要。好，識係咪等於個大腦？我見到大部分人都答 N 嘅，大部分人答 N，個答案係啱嘅，唔係，識唔係個腦。好啦，點解咁講呢？而家嘅問題十番顯見嘅時候更加明顯。而家嘅問題係咁，如果係咁嘅話，人死之後係啦，人死之後咁大腦唔運作。如果你有識咩中陰身等等嘅，咁你就會問啦。咁究竟嗰樣嘢走，即係喺個肉身度走咗出嚟嘅嗰個存在物，又係真定係假嘅呢？佢同嗰個所謂嘅色心又係唔係一樣嘅呢？咁如果你話佢走出嚟嘅喎，佢存在嘅，佢會輪迴去下一轉喎。咁我問題又嚟啦。你而家都話嗰個神識喺你嘅肉身裏邊啦，你話啫嘛。咁佛陀就會逐樣問啦，係啊，我哋唔好搞亂啦，就逐樣問啦。喂，你而家個眼根辨別到之後，佛陀嚟到呢度，我哋開始講入去啦，就話你嗰個色心喺個身體裏邊啊嘛，喺身體裏邊，柯爛就分噶嘛，目同埋心。佢話我浮根4塵，我眼耳口鼻喺個面上邊，係咪喺個面上邊？然後啦，我個心喺個體內，所以個眼好似隻窗咁樣睇到啲嘢，然後個心能夠識別。而家問題係問，咁如果係咁嘅話，個色心係咪喺死之後，你應該可以割得翻出嚟，或者解剖嘅時候，你可以撩個色心出嚟？應該仲有一 part 叫色心噶嘛？係咪先？而家佛陀問緊嗰樣嘢，唔係我哋講得咁白或者咁俗啦。佢係啦，佢唔係講得咁俗啦，佢淨係話，咁你如果係嘅話，你個色心喺裏邊，你係咪應該會知道裏邊嘅心肝脾肺，見到啲臟腑啊嘛？得唔得先？所以我哋上堂就啱啱講緊呢一件事，原來有好多人根本搞唔清第一樣嘢，佢搞唔清嗰個所謂嘅三心、肉團心、緣類心同埋靈知心。第二樣嘢佢搞唔清，究竟嗰個所謂嘅色眼耳鼻舌身意係啦，我哋先講六色先，眼耳鼻舌身意係啦。你唔好更加講咩？你講末那識，末那識更加你揾唔到喺邊度啦。阿賴耶識你更加揾唔到啦，係咪？咁而家係講緊，喂，我而家經驗到噶嘛？我眼睇到，然後個眼識好啦，識別完之後，咁佢係要企出嚟識別，識別完之後翻入去啊？定還是佢一路都係裏邊？佛陀係問緊呢一個問題。佛陀係問緊呢個問題，咁個色心究竟存唔存在？佢唔存在，佢冇可能有功能。而家佢扮演咗功能之後，究竟佢存在喺邊度？佛陀係問緊呢一啲問題。O 唔 OK？知唔知發生緊咩事？知啊嘛，知啊嘛。好啦，咁啊嚟啦，掀開我哋嘅筆記，嚟嚟去去都係呢句。頭先話掀開筆記好多次㗎啦。好啦，嚟去到第3頁嘅時候，咁佛陀點樣去打呢一個色心喺裏邊啊？計心在身內。咁我哋上次啱讀完嘅啫嘛。佢就話啦，柯爛話喺身體裏邊嘅，咁佛陀點樣打佢呢？佢話你睇嘢係眼去睇，然後心知嘛，目見而心知。好，咁佢就問啦，如果你個心喺裏邊嘅話，就好似我哋喺間房望出去窗出邊，你係咪應該先見到間房室內嘅環境，然後再見到窗出邊嘅環境？係咪咁？同意啊嘛？大家知講緊咩噶嘛？係咪先？我見到室內嘅環境，然後再望到窗外嘅嗰個景色嘅，你知咁樣都唔明，冇理由喎。明嘅打個 M 先，個鬼氣！你哋嗰啲呢，直情係哇個腦，我即係通過個熒光幕，我都 feel 到你喺度發聲。係啊，我 feel 到你發聲。點啊？係啊，啱啊！你知唔知去緊邊啊？睇下你啲反應先，咪咯，唔明。跟住呢，上個星期上完堂係嘛？有同學仔話唔好理佢哋啲留言啦，我哋講快啲啊。咁但係佢哋唔明啊，最慘就係呢一件事，最怕係呢一件事。好，
當大家明啦，見到都係啦，明嘅，好啦。咁所以而家佛陀就話假設嗱，佢用一種咁樣嘅類比去講，我淨係單講呢個例子啫。唔係佛教徒呢，佢個心會清啲；係佛教徒呢，你會俾佛陀呢個身份呢，而讓你冇咁客觀。咁我想問，目見而心知，目見而心知。嗱，記住呢幾個字先。目係眼啊嘛，目見心知。好啦，佢而家要揾個心喺邊度？記唔記得？記得啊嘛。好啦。大家搞錯咗一件事，記唔記得耳仔啊？記唔記得嗱？我哋話六根啊嘛，眼耳鼻舌身意。我特登攞出嚟，係想幫一啲係佛教徒，但係你成日都有偏見，你覺得佛陀係一定啱，佛陀一定啱啦。但係喺呢件事裏邊，佢嘅用意唔係佢錯，佢嘅用意係要逼阿難埋死角，要去證明其實心係冇一個儲存嘅空間，嗰個色心，嗰個妄心係冇一個常在嘅空間，只係你用佢就會產生作用，產生完作用之後佢就冇去，佢唔需要揾地方去儲存佢嘅，佢係好似空咁樣咯。佢有呢一樣嘢，但係佢嘅 function 就係我唔需要有一個實體嘅存在，係目見而心知。記住，好啦，而家問題係問，如果眼耳鼻舌身，我講五根先，你去對應嘅嗰個嘅出邊嘅境，你咪用翻眼耳鼻舌身嘅五種色去辨別佢。咁而家問題嚟啦，請問如果我係耳根呢？耳仔聽聲音嘅時候，咁我又會再問噶咯喎。咁嗰個耳識又 store 喺邊度啊？喺裏邊定係外邊啊？係咪同一樣嘢啫？咁你就會問啦。咁我喺裏邊，我係咪應該聽到個胃嗰啲咕碌咕碌咕碌嗰啲聲音，或者聽到心臟嗰啲噗噗噗噗噗噗嗰啲聲音噶嘛？係咪？好啦，但係搞錯咗，目見係目見。心知係心知，係兩個唔同類別嚟嘅。係啊，佢而家喺度互換緊概念啊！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好，假設你話如果我對眼生喺體內，我應該係睇到體內嘅嘢。但係而家我對眼因為生咗喺個頭喺個面嘅前邊，所以佢提供嘅因緣只係眼前嘅景象。係啊，你目見而心知啊嘛。咁但係我耳仔呢？我耳仔聽嘅係聽緊呢啲聲音啊。如果我對耳係生喺體內嘅，我就聽唔到出邊嘅聲音，我淨係聽到裏邊嘅聲音咯。咁故此而家問題係，我目見嘅時候，我目所提供嘅因緣係有限嘅。但係佛陀而家就講緊話，哦，如果喺體內嘅，你應該睇到裏邊，唔係，咁即係話其實阿難都唔知自己想點，唔係佛陀有問題，係阿難根本將嗰種辨別嘅識別嘅能力都搞錯咗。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啊？係咪啊？兩樣嘢嚟噶嘛，根所提供嘅因緣係佢提供因緣嘅啫。即係咁咯，大家有所不知，大家對眼都係生喺前邊噶嘛。我呢就唔好意思啦，我呢個年紀呢就已經有老花噶啦。咁我雖然已經戴漸進鏡，咁但係同埋呢最近呢，我近年先知啊，原來有一款眼鏡呢係叫做 Office Lens 啊，即係你係專係要嚟睇電腦呢，佢真係清好多。咁我就配咗一個咁嘅眼鏡。唔好意思，我真係好似老夫子咁嘛，我所有眼鏡都係呢個款。咁我就係咧，成日都好怕咧，就係我用完嗰個 Office Lens 去睇完電腦嘅時候咧，上堂又好，法會又好咧，就帶翻嗰個望遠嘢係蒙嘅，但係望住個 mon 係超清，係嘛？又老花而家好正常嘅，係眼見未為真。咁而家問題係啦，咁所以話你嘅眼同樣係你自己對眼，我就好明嘅。點解我喺呢一度咧，好似嗰個咁深刻嘅感覺或者印象咧？我隻眼係有問題啊嘛。同埋我隻眼真係好怪嘅，我三尾都有嘅。啊，而家係咪四尾？我近視、老花、散光，唔係喎，嚟嚟去都係得三尾啫喎。咁即係三尾啦，係嘛？近視、老花、散光係呢三樣啫。係我都有，係啦，我都有。咁而家問題係啦，你個 lens 唔同，即係我就係專係要嚟睇
近視嘅嘢，同話 office lens 佢已經係兩種 lens 啊嘛。好啦，你呢兩種 lens 去睇嘢出嚟，所提供嘅源都唔同。咁我辨別嘅能力就係、喂，明明係我對眼嚟嘅喎，有眼鏡冇眼鏡，眼鏡唔同，我都辨別出3種唔同嘅景出嚟。咁試問有乜理由嗰個辨別嘅知見係會同你隻眼一樣，要生喺前邊定係生喺裏邊啫？呢度明嘅全部俾個 M 我。係咪啊？所以佛陀係喺呢一度特登去讓阿難，佢唔係搞亂佢，佢係要阿難明白你嗰個概念係錯嘅。眼根係眼根，唔係我30歲老花，而家40幾，唔好意思，係咪？眼根係眼根啊嘛，你嗰個識別嘅知見係識別知見啊嘛。係啦，咁所以其實你混為一談嘅時候，本身係有問題。佛陀呢7處首先係要阿難明白，根只係提供因緣，識別嘅能力係就住你所提供嘅因緣而嚟去識別嗰個境。我覺得好清楚，我覺得冇可能再清楚啲嘅啦，應該已經好，係咪啊？搞亂咗啊嘛，咁我識別嘅能力，我隨個根你俾啲咩我咯，我使乜要生喺裏邊定生喺外邊啫？係嘛？咁而啱，即係傳統人都會覺得，我頭先都話啦，隻貓屎係咪啊？實滴滴一嚿喺度，你摸到嘅，人你係見到嘅。咁你話喂，識別嘅能力好似喺邊度嘅咧？盡虛空遍法界又冇理由噶嘛？咁你 call 佢翻嚟，你先識別到擺喺邊嘅咧？你喺呢個位裏邊搞唔明，係嘛？咁所以一路以嚟，無論係讀者也好，阿難也好，望住呢個位佛陀，你步步進逼我就搞唔清究竟我係要喺邊度去所謂解釋啊？我係要揾隻眼定係要揾隻眼色？係咪嗰個妄心？唔知咯，係嘛？佢搞唔清啊嘛，呢個位係難啊，所以係超清楚。我唔清楚啫，講得係咪？超清楚，好清楚，呢度得唔得？咁所以咧，第一樣嘢啦，咁佛陀話佢呢個咧，所以第一樣嘢要證明計心在身內，係唔係㗎？不是，個心唔係喺身內。佛陀用嘅類比嗱，呢個類比嚟嘅啫，好似你通過窗望出去嘅時候，應該先見到室內，然後再望到窗外邊嘅景象。咁如果你話喺裏邊嘅話，點解你唔知道裏邊嘅景象呢？好啦，喺呢一度佛陀又突然間又開一開阿難噶嘛，就話啦，嘿，你唔好咁擔心住啦，有三摩地、三摩提，即係三摩地嘅實物啲，名大佛頂首靈焰王。呢一樣嘢有咩好處啊？十方如來一門超出妙莊嚴路。我要同你講嘅係講真，我唔係整蠱你，你唔好覺得難住。但係呢一度只不過係第一關啫，總共問咗7次，總共問咗7次。好唔 OK？ 好啦，咁所以而家佛陀就話啦，你嘅心一切明了。一切明了，我知道嘅喎，係啦，我知發生緊咩事嘅喎。好啦，你話個心既然知道發生咩事嘅，你話佢喺身體裏邊呢種知，點解唔知身體裏邊，淨係知道眼出邊嘅景象？係啦，咁係啦，咁，你知唔知我想點？咁我就想問啦，你喺呢度你都會亂啦。咁呢個知點解唔知身體裏邊，只係淨知眼前情景？係啦，咁佛陀係咪有問題？唔係，佛陀要逼使阿難。頭先我哋講得好清楚，要阿難分得出。我而家問你嘅係眼根，定還是係識別嘅知見？而阿難有陣時係會不停咁樣跳，佢會搭下搭咗嗰個根，搭下又搭咗識別嘅知見。而阿難搞唔清一件事，就係佢唔知道識別嘅知見係無實體。咁所以7處精深嘅作用，佛陀係要逼阿難諗到冇得好諗。呢度我哋開估啦。故此呢一種方法啦，喺《楞嚴經》呢種表達嘅方法，學術上邊叫做遮傳。遮傳係 by elimination。排除法，你排除晒啦，佢唔喺身內，佢唔喺身外，排除晒之餘啦，唔喺啊，咁會唔會潛伏根裏？會唔會內外兩在？好啦，
7個可以俾佢擺嘅位都冇啦，遮全啊嘛。咁你將佢不停咁樣交叉咗7次之後，柯蘭先能夠因為 by elimination 排除，係啦，通過排除嘅方式，將可以有實體實的一個地方裝住嗰個色心嘅，都全部排除晒，你先能夠自己企定定，俾人冚咗7巴啦，你先能夠自己企定定喺度認，哦，原來個心係無實體，我淨係要呢一樣嘢啫嘛。即係佛陀係要逼柯蘭逼得到，佢要認個色心個妄心係無實體，呢度明唔明？我覺得好緊要啊！如果你明咧，你係高質嘅，你係高質嘅。因為咧，其實講真，世代唔同啦，即係以前即係師長只係從嗰個字面上邊去解一次俾你聽，你要通過自己去諗嘅。但係而家我哋咧用咁多唔同嘅方向去話俾你聽，眼根啦、個目啦、個色心啦，咁然後你亦都知道乜嘢叫有實體嘅，乜嘢叫緣起法啦。你有晒呢啲資訊嘅時候，其實你比較好做㗎啦，係嘛？好玩㗎，係好明白㗎，俾人問咗7次啦。即係假設就係佢擺喺度，喂，擺上邊、擺下邊、擺裏邊，你都有個擺啊。而家係話俾你聽冇啊，原來冇擺呢一回事啊嘛，因為佢冇存在嘅，係嘛，無實體嘅，點會有擺呢件事咧？係嘛？所以佛陀唔係玩柯蘭啊！有啲人就話佢係咪為難佢啊？佢咁曳曳喺摩登騎女嗰度叫中咗招，咁所以翻嚟咧等佢挫佢嘅鋭氣，唔係啊！佢係要用咁樣嘅方法，你先真心去話俾自己聽，我真心接受原來個妄心係無實體，呢個係真正佛陀嘅用意，大家都誤會晒。有好多非佛教徒就話釋迦佢啲邏輯錯，唔係釋迦邏輯錯，釋迦邏輯不嬲都好清楚。佢一開手嘅目的只係要話俾柯蘭聽，你中意唔中意嘅呢一種中意嘅能力係無實體嘅，呢一種就係所謂眾生輪迴喺生死輪迴嘅生死根本啊！係咪啊？我覺得係好玩㗎，係好玩㗎。邊個誤會佛陀係要打嘅？係唔應該，係嘛？明多咗，唔該。明地亦都好，係明得幾多得幾多，好嘅。跟住趁新年咯，係咪？唔去拜年啦，我喺屋企睇經，哇，幾出塵啊！成件事呢度明啊？好啦，咁所以呢一種方法排除法，佛經就叫做遮存。咁如果你一般佛陀去描述嘅，就好似《心經》話俾你聽，咩叫做真如佛性啊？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佢指向緊嘅、形容嘅、講得好清楚、直接表示嘅嗰個叫表存。表存講俾你聽嘅，直接描述嘅。遮存咧就唔係通過排除嘅方法，你係冇辦法㗎啦，揾到冇得好諗啦。咁故此到最尾你承認話俾自己聽嗰個答案喺邊度㗎，咁你認知到個真理嘅呢一種叫遮存。總之遮存係 by elimination 排除，表存就係直接説明，好清楚。表存遮存都明嘅，打個 M 先。好啦，咁呢度得咗咯喎，得咗咯喎。咁如果佛陀話你嘅心喺裏邊嘅，你應該都會見到嗰啲所謂嘅眼耳口鼻啊，眼耳口鼻見到嗰啲心肝脾肺啊嘛。咁點解見唔到啊？呢一個咪就係逼柯蘭去搞掂嗰個所謂嘅目見心知嘅嗰個心眼。冇提供到呢啲因緣俾佢，所以佢根本個目唔喺裏邊，個心亦都冇辦法知曉到嗰個所謂嘅心肝脾肺。啱㗎，啱㗎。所以喺呢一度得唔得先？所以喺呢一度，如果你認為佛陀已經喺呢一度搞錯咗目見而心知呢件事嘅，你係曳嘅，你抵打，你誤會咗佢。你誤會咗佢。如果嗱，因為咧，其實佢係一個好似好叻嘅數學家、哲學家。如果佢中間頭先嗰個算式，佢將佢省略，我講出嚟啫嘛。即係我話俾你聽，你隻眼唔係生喺裏邊，你冇提供到因緣，所以個心係冇辦法知曉你嘅所謂臟腑。係我講嘅，我多事我講出嚟。但係佛陀不嬲都知啊嘛，係柯蘭唔知嘛，因為佛陀嘅用意只係想話俾佢聽，個色心係冇實體。
咁佢唔係特登要去倒轉啊，因為連柯蘭佢都冇辦法提供到呢一個咁樣嘅説明，去講俾你聽，係眼根冇提供到任何嘅資訊或者緣，所以個色心係冇辦法辨別到裏邊嘅心肝脾肺。大家係知嘅，柯蘭係 understood 嘅，佛陀亦都係 understood 嘅。係啊，大家都知嘅，所以唔係柯蘭搞錯，亦都唔係佛陀搞錯。柯蘭係未搞清一件事，個色心冇一個實際嘅儲存嘅地方而已啫。所以你誤會咗，係啊，你誤會咗佛陀係唔啱嘅，你唔啱，佢亦都冇搞錯。係，但係呢即係就係咯，因為你世間人，佢讀佛經，佢有個 preference， 佢覺得釋迦嗰個年代佢嘅邏輯都唔清，唔係佛陀嘅邏輯好清。OK， 但係我知道重複咗好多次，但係佢哋嗰啲嘢即係謎一樣，我冇辦法啦。好，跟住第二咯，咁啦，一門超出個 OK 咗啦。好啦，然後去到第4頁啦，喺身體外邊，計心喺身外，佛陀就逼柯蘭啊嘛，話俾柯蘭聽，唔係嘅，你覺了能知之心，實在不能夠有可能係住在身內，已經否決咗啦。唔喺身內。咁故此，柯蘭就再答啦，咁一定喺身外啦。佢話：我聞如來如是法音，唔知我心實居身外。你睇下呢字，我都話，如果你讀落去嘅時候，你覺得其實佢好可憐。第一樣嘢賴翻佢師父先。我聽到你咁講，我聞如來如是法音啊嘛，你話噶嘛，咁唔喺裏邊，咁啊唔知添，唔知就真係以為佢有分析過，唔知啊，我而家 get 到啦，唔喺裏邊，一定喺出邊，佢話實居添，仲要用個實字，見唔見到呢字眼啊？聞如來如是法音，仲要唔知，跟住仲要話實嘅添。好啦，點解係實啊？因為你講噶嘛，唔喺裏邊就喺出邊。好，咁故此啦，柯蘭估嗰個色心喺身外。好啦，咁佛陀就話啦，好算唔好省略啦。柯蘭仲要自己咧，好衰唔衰提一個非常之咁差劣嘅類比啊！佢就話好似燈光照咗室內，然後先照到出邊騎樓或者個庭園嘅。咁所以啦，啱嘅。如果佢喺裏邊嘅，咁出邊咪冇光咯？唔啱。咁應該係呢個燈喺出邊先啱嘅。故此佢嘅推測就話啦，個色心喺身外。哇，咁樣都離晒譜。眼燈照邊度？係因為眼燈喺出邊，咪照出邊先；眼燈喺裏邊啊，照裏邊先。佢啱。但係我哋又嚟一次啦。請問佢隻眼如果生喺裏邊，佢咪提供裏邊嘅資訊咯？佢生喺個面嘅出邊，咪提供外邊嘅資訊咯？佢講緊係個目啊嘛，係咪先？佢講緊係隻眼啊。但係佛陀而家問係問個心啊嘛，係啱啊，冇錯啊。柯蘭錯啫嘛。因為其實佢第一樣嘢就係你話唔喺裏邊，佢就焗住要講出邊。你淨係記住呢一樣嘢就得啦。係啊，你記住呢一樣嘢就得啦。好啦，咁嗱呢度得唔得先？柯蘭就搞錯啦，開始就走去搞嗰隻眼，黐住隻眼嘅認為，可唔可以叫黐住隻眼呢？佢唔係嗰個真心黐住，佢意思係話。佢提供唔到嗰種資訊，咁故此啦，佢只能夠就住佢提供資訊嘅範圍去講個心喺邊度，而佢呢一度就唯有就講啦，佢見到出邊嘅嘢，好，咁唯有就係你同出邊嘅資訊有關，我就讓你呢個色心係黐住個出邊 ，O 唔 OK？O 唔 OK？ 係啦，所以佢係講緊呢一樣嘢。好啦，佛陀梗係打佢啦，用乜意啫呢度？好啦，啱啊，已經有人係答緊啦。人哋食嘢你飽唔飽啊嘛？呢下先絕啊嘛，係啊！佛陀喺呢一度就講啦，佢話如果你嘅色心，即係呢種識別嘅能力，我哋又嚟識別嘅能力喺個身體外邊嘅，咁即係話人哋食嘢，你應該 feel 到人哋飽，喺呢度啊，淨係呢一段嘢咋，淨係呢一段嘢咋，咁所以啱。佛陀係講緊個色心係應該有見聞覺知嘅，應該覺得噶嘛。係咪應該覺得個人哋食嘢你覺唔覺飽啊？如果你話喺外邊，佢喺外邊噶嘛，咁佢覺得你嘅時候應該覺得人哋噶。係佛陀冇錯啊！嗱，你話你嘅心，你嘅色心喺出邊，咁而家問題係啦，咁
咁喺出邊嘅佢都 feel 到你飽唔飽，咁人哋食嘢係咪都應該 feel 埋人哋啊？好，咁柯蘭就話唔係，區命不同，雲何一人能令眾飽？睇下佢同我嗰個body 都唔同嘅。你睇下，明明就講緊個眼，而家阿佛陀一跳呢，就跳落去個 feel 嗰度，講個色心。跟住柯蘭呢，又無端端就走去講個 body， 死梗啊！佢今次真係，喂，你知唔知究竟發生緊咩事？你知唔知佢個死因喺邊度啊？亂咯，因為佛陀要做遮傳啊嘛，要呢樣又唔係，嗰樣又唔係啊嘛。因為你一講有存在喺邊度，呢個位就已經係衰啦。係你記得就得噶啦，係你記得就得噶啦。咁所以柯蘭先講目，然後嚟到呢度佛陀一轉，唔係啊。如果你話嗰個色心喺外邊，佢應該 feel 到人哋飽。請問大家唔好行開啦，我淨係問呢個問題啫。目見，請問無端端又點解會講 feel 㗎？眼根見嘅嘢應該用眼識辨別㗎嘛？你而家眼根講完嘅時候，點解無端端佛陀就唔同眼根去做個 partner， 就反而講我感唔感覺到飽？請問食嘢落去，然後覺得飽係屬於六根裏邊嘅邊一個根同埋邊一個識？身根啊嘛，係咪先？我身根去做㗎嘛呢一樣嘢，然後我覺知到飽啊嘛，係咪先？係咪啊？你明明係眼根嘅事，佛陀一轉個話框，係竟然用緊另外一對嘅配對，係講緊身根同埋個身識。明明佢之前問嘅係問眼根同埋眼識，呢度知唔知發生緊咩事先？知啊嘛。好啦，咁所以啱嘅，佛陀唯一想扣住嘅係個色心，而柯蘭就俾佢搞到團團轉。好，唔緊要，既然色心呢度得唔得？望住個色心先。既然色心係有辨別嘅能力，佛陀冇錯，柯蘭亦都係情有可原。好，我呢一度又講多少少，我只係想大家明一件事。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咗個關鍵字係一對一對嘅配對，眼根係對住個眼識，然後用眼識去辨別。而家佛陀走去講緊身根，講緊觸，然後用個身識去辨別，係咪已經係兩個配對？眼根同埋身根，係咪講緊兩個配對啊嘛？好啦，咁所以如果係咁嘅時候，佛陀唔係錯嘅，佛陀只係想讓柯蘭知道，第一，你嗰個識係會隨住你嘅配對嘅因緣而有分別。咁所以呢個配對係乜嘢啊？配對係講緊個緣啊，你提供嘅緣不同，我能夠辨別嘅就唔同，係咪啊？所以其實佛陀係有原因㗎，唔識嘅人就成日都話唔係釋迦有問題，佢不停喺度搬龍門。如果你曾幾何時覺得佛陀係搬龍門嘅，你係抵打嘅。我喺度亦都真心同大家懺悔，我都曾幾何時我都覺得，喂，咁你真係玩佢嘅啫，你不停咁樣搬龍門，佢一定答錯㗎喎。唔係啊，佢唔係想搬龍門，佢係喺搬緊龍門之際。阿明哥，佢喺度貌似搬龍門之際，係要讓柯蘭去明白一件事：色心係靠唔同嘅因緣而生起嘅。眼俾因緣佢咪用眼識咯。而家你講食嘢飽嘅時候，係另外一個嘅根器提供因緣嘅時候，所以佢用另外一樣嘢去 feel 佢，係另外一個識嚟，係兩種唔同嘅配對嚟。佛陀冇搬龍門，佛陀係要説明俾柯蘭知道，色心係靠不同因緣而生起。你俾一個緣我係同眼根有關，我就做眼根；你俾另外一個因緣我就做第二樣嘢。色心係好 powerful， 不過唔好意思，佢係緣起法，咁得啦。人哋食嘢你唔會飽。好，故此喺呢一度，佛陀又將佢軍啦。佢話如果呢個覺了能知之心，你睇佛陀係好清楚嘅，佢唔係話俾你聽你嗰個眼識啊，唔係咩，佢就係講緊覺了能知之心。Generally， 佢講緊識別嘅能力。如果喺身外嘅話，點解身心相愛啊？佢喺出邊嘅，佢冇可能 feel 到你肉身上邊所有嘅感知，係咪？係啦，咁所以話，誒，你兩樣嘢如果唔黐埋嘅時候，冇可能㗎，佢要黐埋都唔啱嘅。陣間你睇到呢度，佢而家咪講緊黐埋嘅。你望住呢度先啦，呢度真係好精彩，係嘛？
佢講啊嘛，身心相愛啊嘛，就互不相干啊嘛。你睇住啊，佛陀係有意思咁講嘅，因為佢下一個呢，我快少少啊，佢下一個阿難就無端端就自己走去話潛伏根類啊。所以其實佛陀係有目的地係街住阿難去嗰個位啊，唔喺裏邊，唔喺外邊，跟住仲有點啊？你身心如果係各不相干啊，係啦，你各不相干就冇可能知嘅。咁你而家就焗住阿難要諗到去邊度啊？諗住係佢黐住嘅，係咪啊？如果佛陀好衰啊，呢個位你睇下，唔係佛陀好衰啊，即係呢一度啊，好有意思㗎。如果佛陀唔係講緊呢，自不相干，阿難係好難去諗潛伏根類嘅，係咪啊？佛陀超勁啊！即係我成日都話，你冇當佢一個人咯，你當佢一個人咧，即係人嗰個腦點可以諗到嘅啫？嚇，街佢呢度好啦，所以啦。而家咧，佛陀就話啦，呢啲係解釋嚟嘅啫。與眼見時心分別否？好就話啦，而家就係咁啦。假設我示與兜羅面手啊嘛，我喺你面前，兜羅面即係好遠嘅，即係佛陀隻手係好遠嘅。我喺你面前示一隻兜羅面手，你見唔見啊？心分唔分別啊？阿難話我見到啊，我心知道呢一隻係一隻好遠嘅手啊。佢話如果係知嘅，點能夠講係在外？又跳咯，冇嘢㗎。佢唯一嘅目的就係遮傳啊嘛，唯一嘅目的係話俾你聽，唔喺身外邊，唔喺身外邊。我眼見應該自己知，根本嚟嚟去去，總之就係話俾你聽嗰種存在嘅地點啊。係啦，在邊度其實係問錯題目啦。唔可以咁講，因為佛陀係問佢喺邊度嘅，唔可以話係問錯。如果阿難死要覺得呢一個嘅妄心係有個位嘅咧，咁呢個有個位其實你係諗錯咗，係諗錯咗呢度得啊嘛。好，咁所以啦就直接落去，因為佛陀街住佢咁樣佢講啊，如果互不相知就唔可能嘅，故此就去到第三啦。阿難認為嗰個心係潛伏根類黐住咯，潛伏根類簡單而言就係佢黐住嗰個根。佢就話點樣潛伏根類咧？例如係啦，佢話如我思忖諗咩？佢邊有諗過啫？佛陀街佢啊嘛，唔喺裏邊，唔喺外邊嚇。你如果各不相知就唔得嘅。咁既然相知就應該係喺一齊，係啦。佛陀係要想佢説明喺一齊。好啦，咁點樣喺一齊咧？佢係潛伏根類。阿難就話啦，好似嗰個色心係點啊？好似我哋啲隱形眼鏡咁樣，佢黐住嗰個眼根嘅，潛伏喺裏邊嘅，係啦。咁所以啦，眼見嘅時候個心就會黐住而知道。所以你話我唔知咩叫潛伏根類，你就用黐住啦。個色心係黐住你啲根嘅，咁即係話我嗰個意識又黐住我自己嘅耳咯。係啊，黐住嘅耳啊。好啦，佢話黐住好。咁佢就話啦，例如你攞兩隻琉璃碗啊，攞兩隻玻璃碗吸住隻眼，所以我眼見嘅時候係啦，佢又唔阻住我睇嘢。我故此，我認為應該係潛伏根類，係啦。佢話你見到嘛，無障礙啊嘛，無障礙啊嘛。我亦都睇到外邊啦。故此，阿難就話啦，我又睇到外邊，我亦都能夠識別到我睇到嘅嗰個景。我認為佢應該黐住隻眼。好，佢就用嘅字眼叫潛伏根類。好，佛陀就直接用佢呢一個咁樣嘅講法打佢，好似我哋戴眼鏡咁樣。你點都好，你見到嗰塊 lens， 然後先見到出邊。佛陀問佢啦：如果你揾琉璃碗遮住吸住隻眼，係咪應該先見琉璃碗，然後再見出邊嘅世界？啱。咁而家就問題問啦：點解你見唔到隻琉璃碗？如果你嘅眼色係真係黐住你嘅眼根，你係咪應該都見到你嘅眼色嘅存在？佛陀係問呢一樣嘢。咁所以其實根本致命嘅地方就係在哪裏係有問題嘅。即係你一種實在嘅存在嘅話，有地點其實係有問題。OK， 好啦，咁呢個係三咯喎。咁然後啦，佛陀就講啦，如果你又見唔到嗰隻琉璃碗，但係見到山河大地，你點能夠話佢係潛伏根類呢？所以呢個覺了能知之心，潛伏根類無有是處。O 唔 OK？ 即係話你應該係會 sense 到嗰個黐住眼根嘅眼色，點解你 sense 唔到？
如果佢係好似琉璃碗咁樣嘅，我就住你呢一個咁嘅説明嘅，我見唔到隻琉璃碗，咁即係唔啱啦，得唔得？咁佛陀亦都係交叉咗佢呢一個潛伏根類嚇，三個潛伏根類都係唔啱。好啦，其實要係即係呢個好好笑。咁我哋而家就問啦。假設啫，因為佢之後咧就講隨所合處嘅呢個，其實隨所合處同潛伏根類係好鬼似。好，如果個心係潛伏根類嘅，應該係眼根睇嘢嘅時候有一樣眼識潛伏喺眼根嗰度，耳仔聽嘢嘅時候應該有另外一個叫耳識就潛伏根類。咁請問係咪六根就要有六個唔同嘅識別嘅能力，然後走去潛伏喺六根裏邊？唔啱啊嘛，唔啱啊嘛。你而家你諗下係咪先？你唔好話我一輪嘴，你自己諗諗啱啱先？冇可能噶嘛！你六個根、六個 sense organ， 然後每人有一個，咁就唔係嗰個嘅實際情況啊嘛。係啊，咁咪唔啱咯。即係等於咧，其實講真，你咁樣話，咁我而家問啦，我問另外一個問題啫。我問另外一個問題：如果眼根係咪有眼識？你答我先。用眼根辨別到個眼境之後，請問係咪用眼識嚟到去辨別？係嘅打 Y， 唔係打 N。呢條冇整蠱嚟嘅，直接答嘅啫。眼根睇咗嘢之後，係咪用眼識去辨別？係咪真嘅？耳根聽咗嘢之後，係咪用耳識去辨別？係咪真嘅？啱咯。咁個綠色咯，咁綠色咯。所以有綠色唔係問題，但係綠色要有個位去黐住嗰個根嘅先係問題。所以有六個色不是問題，可唔可以有六個？可以有六個。我咁樣問深啲啊！你而家眼睇完前面嘅景，假設你又有碌屎嘅，好，我呢個眼根望碌屎，識別出嚟嘅眼色係一個，然後眼望 mon， 識別個 mon 係咪第二個？咁請問識別嗰個眼根睇完碌屎嘅，唔好意思，我嚟俾 number。好，望碌屎 N 啦，係咪 N 係一？第一次我望碌屎，第二次我望 mon 係第二次嚟嘅。請問第一個望碌屎嘅嗰個顏色同第二個望 mon 嗰個顏色係咪同一個？你答係又死，答唔係又死。好玩㗎，好玩㗎。咁請問一樣啫嘛？我望完碌屎之後，嗰個色心使唔使企一企，然後再調翻轉頭去望個 mon？或者我望完你之後，個色心使唔使收埋一陣，然後再用嗰個色心去望第二個？唔需要啊嘛。咁而家問題就係話，由一去到二嘅時候有冇停留？由一去到二嘅時候係一個定係兩個？係一號色心定係二號色心？你明唔明我問咩？明啊！咁我想問，請問望 mon 嗰個色心同望人嗰個色心同埋望碌屎個色心係咪同一個嚟嘅？唔係同一個嚟嘅。你呢個因緣俾佢，佢咪生咯。跟住佢用完就滅嘅啦嘛。跟住我望第二個人嘅時候，佢咪第二個因緣，然後就生咯。跟住我望第二樣嘢嘅時候，佢就要滅，又提供第三個出嚟去望嘅啦嘛。係啊，所以係啱啊，啱啊。個色心嘅能力係隨你嘅因緣而不停生起、生起、生起。好容易啫嘛。假設當你瞓覺嘅時候，點解我哋又會發夢？發夢喺經裏邊叫獨頭意識，因為六根都唔會再提供因緣俾佢，佢就自己喺度碌啊嘛。咁所以當你瞓覺嘅時候，眼根不再提供因緣嘅時候，嗰個眼色咪收工咯。第二日你使唔使去夾萬嗰度攞翻個眼色出嚟啊？而家問嚟問去問呢個問題，所以有一個地方裝住個眼色就係有問題。係啦，按緣起法而論，因為嚟嚟去去你要搞清楚個色心係妄嘅。好玩，好，咁所以做個小總結啦。你呢度第一，計心在內，佛陀點樣KO 佢？佢就話啦，你唔知裏邊，點解知道外邊？即係你睇唔到心肝脾肺腎。好，咁所以計心在內係錯嘅。然後啦，阿難又話咁唔喺裏邊，喺出邊啦。好，佛陀話既然喺出邊嘅，點解你裏邊食嘢又飽？點解你唔知道外邊嗰班人食嘢飽唔飽？
咁如果兩個互不相干而互不相知嘅呢一個唔知道裏邊你個色心企咗喺出邊，而唔知道你身體發生咩事嘅，在外互不相干，亦都不可能。第三，話佢潛伏根裏又啱唔啱啊？佛陀話你見唔到，你揾唔到嗰個色心嘅，睇眼你話吸住咗噶嘛，潛伏喺你嘅眼根噶嘛。點解你睇嘢嘅時候唔可以隨同見埋你嗰個所謂眼色嘅呢？好，見唔到琉璃碗，才見山河大地呢一樣嘢，亦都不成立。咁所以喺呢一度我哋就話啦，佛陀否定咗阿難話色心在內外同埋潛伏根裏全部都唔啱。好啦，咁所以你見到嗰個連貫性不停會重複嘅一件事係點呢？就係佢喺邊度啊？個在字啊，係啦，有一個實體嘅存在，呢個在係唔成立，係構成問題嘅關鍵。好，咁故此小結之後啦，七處啊嘛，第四個係點呢？跟住佢就會咧開始去 modify 嗰個嘅在內啊、在外同埋潛伏根裏。第四個阿難就話：哦，咁唔喺裏邊，唔喺外邊，亦都唔係黐住嗰個六根嘅話，我唯有就話佢內外兩在，撞鬼嘅啫。係啦，彈出彈入，係啦，佢要知裏邊嗰陣時，佢就喺裏邊；佢要知外邊嗰陣時，就喺外邊。好啦。咁所以咧，佢又用咩做例子咧？佢係有藏則暗，有竅則明。佢認為嗰個眾生嘅心識，裏邊臟腑嘅有裏邊臟腑嘅心識，裏邊嘅即係心肝脾肺嘅，亦都有心肝脾肺嘅心識。好啦，內外兩在，所以啦，我開眼見明嘅時候，佢就喺外邊；我閉眼見暗啦，呢一個見就喺裏邊，真係撞鬼你話佢係咪？咁就有兩個咯，即係兩個喎。係我話彈出啦，然後又再彈入。咁佛陀點樣去指出佢嘅矛盾呢？因為阿難認為啊，佢係如果係眼嘅對境係明暗嘅話，而家問題嚟啦，暗在眼前，云何成來？即係阿難嘅邏輯係有問題，因為阿難話啊嘛，暗就係裏邊啊嘛，當你眯埋眼，你都暗噶。喺佛陀就要指出，我都唔需要同你講係內外兩在呢一樣嘢啱唔啱，係根本你呢一個嘅立場嘅説明嘅邏輯本身有問題，所以佛陀係直接否定。佢唔需要去證明你呢個內外兩在，因為你本身去命題嘅時候，你嘅邏輯本身係有矛盾。你話內外兩在啊嘛，咁我閉眼都見暗啊，我開眼見明啊，咁證明已經喺個眼根裏邊係咪應該有兩種唔同嘅眼色？係一個要嚟辨別暗嘅眼色，同埋一個要嚟辨別明嘅眼色。佢問佢係唔係啊嘛？合眼見暗，咁呢個叫身中，係啦，開眼見明就叫外邊啊。咁你淨係個眼，你都已經有兩個咯喎，係啦，淨係個眼都有兩個，咁佢就直接交叉咗佢，因為你邏輯上邊有問題。佛陀係好清醒，佛陀係好清醒嘅。好啦，咁所以啦，佢就話啦，你嘅眼已知身合非覺，你話你嘅身同埋眼係兩覺，應該有兩知。而家你同我又有眼耳口鼻，咁啊唔得啦，咁。唔止係兩個人啦，即係阿難，你起碼有六個人嘅存在，即係有六個心。佛陀亦都有六個心先搞得掂，得唔得？咁所以咧，佢就話啦，唉，阿難你搞唔掂啦，搞唔掂啦，係啦，見暗同埋見明。見暗喺裏邊，見明喺外邊，無有是處。但係喺呢一度，你見到我特登跳咗，因為呢一個先係關鍵。你知道佢唔係開眼見明，合眼見暗，唔係裏邊嘅暗就係一個色心，明就係一個色心，唔係。但係佛陀講乜嘢呢？你望住呢個紫色字呢一度，此了知心及與眼根，乃在虛空。何成在內？外一樣啫嘛，反轉啫嘛，調轉啫嘛。如果你嘅眼喺裏邊，喺外邊，然後仲有一個位係企喺個虛空嘅，咁而家問題係啦，我眼根望出邊嘅時候，請問佢係咪企喺出邊啊？眼見到明，你話啊嘛，見明就喺外邊，見暗就喺出邊。
係咪？好啦，咁而家我開眼，咁請問嗰個色心係咪企喺個出邊？係企喺出邊嘅，咁咪就喺出邊咯。個色心企喺身體裏邊，咁咪企喺裏邊咯。咁即係話佢呢個內外兩在係已經被佛陀喺前邊否定咗嘅內同埋外啦嘛，冇呢件事，冇呢件事，所以搞錯咗。好啦，而我話呢個位關鍵嘅地方，你其實逐字逐句解好鬼悶嘅，你淨係睇住呢一度啊，在虛空。因為咧，你慢慢俾佢嗱，而家七處啊嘛，七處佢已經行咗3個啦。好啦，行呢3個嘅時候，呢3個都唔啱，你慢慢都會覺得有機會，其實佢係咪存在喺個虛空？你會諗呢一樣嘢噶嘛？咁所以佛陀直情喺呢一度都已經 hint 埋啦，唔係啊，喺虛空呢件事已經話俾你聽，你唔好諗啦，諗都錯啊！咁所以冇內外兩在，同時亦都唔係個色心唔係企喺虛空噶。所以佛陀進一步話俾佢聽，你嘅立論有問題之餘，你唔需要再諗個色心係個虛空。好，故此咁阿難話：哦，無有是處啊！咁啊唯有再拱落去啦，隨所合處。誒，開始近磅啦，即係用嘅時候佢標出嚟，係啦，佢用嘅時候標出嚟，你記住就得㗎啦。咩叫隨所合處啊？就係你眼根掂到個境嘅時候，係啦，一合一掂到啦。跟住嗰個色心就會出嚟，佢想講呢一樣嘢。好啦，咁所以係點呢？心則隨有，亦非內非外非中間3處，咪叫隨所合處。好啦，但係呢，佛陀好絕嘅地方就係喺呢一度啊。佢話隨所合處，咁唔好意思啦。嗱，大家都會好熟啦，眼耳鼻舌身意6根，然後啦對住個境就色聲香味觸法6境，然後用眼耳鼻舌身意6識去辨別，咁樣夾埋就叫做18處啊，18處或者叫18界。O 唔 OK？ 好啦，呢18界係咩嚟嘅呢？睇住咯喎，佢話如果你隨所合處係點呢？隨所合處，心隨有者呢，但係是心無體，則無所合。佢講緊，咁你認為呢個心有冇實體啊？佢話如果係啦，無有實體而能合者，則19界因7塵合。你唔好煩啦，你唔好煩啦。咩叫19界7塵合呢？好煩噶，所以你對住啲名相，你會覺得亂啊嘛。記住啫，6根係咪6根？然後啦，對住色聲香味觸法係咪6塵？跟住我哋生出嚟嘅係咪6識？係咪6識？好啦，3、6係咪18？所以一般我哋淨係講18界。18界，有啲人講18處，不過18界係多啲嘅18界。好，而家你無端端就話咩叫隨所合處呢？就你突然間就整多咗第18界之餘，仲有一個隨所合處嘅識，就係因緣而有嘅識，就變成第19個。咁樣寫你會明啲。第19個係唔係啊？其實呢，阿難都答得好近磅。如果佛陀喺呢個位放過佢呢，就可以收工嘅。啱啊，其實佢已經講到啦嘛，隨所合處嘛。不過佢又衰，唔好意思，翻轉頭嚟呢度有個處字都死，係啦，你有個處字，你有個位啊嘛，係啦，你話唔係嘅，隨因緣而生起，然後緣滅而散嘅，咁啊緣啦，係咪？阿難就緣啦，阿難又唔係，佢死要咧好老實咁樣。阿難係答緊佛陀，你問我喺邊啊嘛，咁我嗰個喺邊，我咪答翻個地點咯。有因緣嘅時候，佢就黐住啦，一黐埋眼根對住個境，佢就飆出嚟啦。咁佢就喺飆出嚟嗰下咯，咁啊死啦！呢個位好笑，因為陣間仲有噶嘛，仲有個中間。咁而家假設啦，喂，大家望唔望到我？望到嘅打個 Y 啊，唔該。係啊，望到你打個 Y 啊。係千手千眼觀音千掂。係咯，佛陀都畫公仔畫到出腸啦。你而家見到我啊嘛？因為陣間有噶啦，喺邊呢？喺中間，喺中間。咁而家我想問你通過個 mon 望到我，你嗰個色心如果真係有個位嘅，佢應該係企喺近你多啲啊，定係近個 mon 多啲啊？嗱，係咪你會諗啊？我眼喺呢度，
我眼同個 mouse，大家係咪見到個距離？見唔見到個距離？咁請問你嘅色心係近隻 mouse 多啲定係近隻眼多啲？你就係問緊呢個問題啫嘛。所以其實呢一個位嘅致命傷，柯蘭已經近磅答到隨因緣而生氣。不過佢嘅致命傷係個處，即係話個處某程度上若隱若現係有實體啊。柯蘭係認為佢有個即係真係存在嘅位啊。你有個位，有個實體，有個地點，就係呢個錯。好啦，咁所以就話啦，佛陀用咩嚟到去表達呢？你既然講覺了能知之心啊嘛，如果喺呢一度，佛陀舉個例子，你搣自己啊，佢話如汝以手自捏其體，你搣你自己身體，隨所合處啊嘛，你搣你先至痛噶嘛。好啦，我搣隻手喺呢度標個覺知出嚟。係咪？然後我搣條頸，又喺嗰度就標個覺知出嚟；搣埋下巴，又喺個下巴嗰度標個覺知出嚟。咁啊死啦！咁即係話你佢好好笑啊！呢度係啦，你嘅嗰個知啊，你所知嘅心啊，係內出定係外入？佛陀都好俾面佢啦。係啦，喺裏邊湧個心出嚟啊！而家係啊嘛，搣緊啊嘛，係搣嘅時候係喺裏邊湧個心出嚟啊，定係喺外邊射出嚟㗎？係咯，問中間咯，係嘛？問緊呢個問題啊嘛，問緊呢個問題啊嘛。佢話所以如果你問呢一個問題咧，從外嘅，咁唔好意思啊，你應該有個色心喺外邊係望到自己，好似靈魂出竅咁樣望到自己咯。又嚟一次，都話咯，如果你嗰個眼色係生喺出邊嘅。咁你應該見到個面係唔係呢個邏輯啊？唔啱咯，因為你嘅眼根係生喺你個面上邊啊嘛，你係反轉隻眼根係生喺出邊嘅，佢提供到嘅因緣俾你嘅，你咪睇到望住自己個面咯。而家係因緣嘅問題，唔係個色心喺邊度嘅問題，知唔知先？知唔知先？知就打個 G， 講嚟講去啫嘛。而家唔係講緊你色心啊，色心係就住你所提供嘅因緣而發揮作用。你嘅眼根明明喺你個面上邊，你點能夠見翻自己嘅面啫？佢向出噶嘛，咁所以眼根提供嘅因緣有限，你就只能夠見到眼根出邊嘅境界。但係佛陀就特登整蠱佢嘅呢一度，佢話如果你搣自己嘅身體，咁究竟嗰個色心係喺裏邊湧出嚟，定係喺外邊射俾你？啱。唔係錯，因為佢呢一個咁樣嘅説明係要嚟打柯蘭嘅。但係佢進而再講嘅，其實呢一度更加能夠點題，係講緊你個眼根提供嘅因緣係有限，所以佢嚟嚟去去係講緊呢嘢。OK， 好啦，咁所以呢，咁樣嘅講法呢，就唔好意思啦。你四周圍去搣你個身，咁你就個身體裏邊會標好多個唔同嘅覺了能知之心出嚟啦。你搣幾多次就有幾多個。好，咁故此啦，呢一個咁樣嘅講法，所以最壞嘅地方係點啊？佢已經開始慢慢地去逼柯蘭去承認一件事，似乎有個處係個問題。第五已經開始埋欄啦，係啦，喺邊度已經係一個問題，故此啦，去到呢一度要留意啦。見是其眼，心知非眼，唯見非義。佢話我眼見嘅同心知嘅可能未必係真係走到喺一齊喎。咁點解會係咁呢？佢覺得唔係好對路。係啦，目見心知呢件事好似中間爭少少嘢去形容説明，故此去到6啦，就話啦個心應該喺根同埋個境中間。咁我俾咗咩幅圖咧去説明咧？唔好意思，呢度都要講多少少。佢咧 call 佛陀同文殊師利嘅對話咧，佢話我嗰陣時聽過㗎。你哋講實相嘅時候，呢個位乜嘢致命咧？你十番顯見你拱出嚟冇事，但係人哋而家問緊你妄心啊嘛，你妄心同個實相有咩關係啫？唉，即係我都要好俗啲咁樣講。你一見到呢兩個字嘅時候，你就知道柯蘭又白啲、絕啲同埋粗俗啲，賴嘢啦。點會啫？係咪先？你都唔係實嘅，你講緊個妄心啊，妄心係虛妄噶嘛。好啦，佢係諗住冇死啊，你同文殊師利講噶嘛，一定冇錯噶啦。佢就話啦，世尊你都講過啦，心不在內，亦不在外。我嚟問你，呢一個佛陀同文殊師利討論實相嘅時候，呢個心係咩心？
俾你答。你認為佛陀講嘅呢一個心係叫做靈知心不變嘅實相嚟嘅，就係 A。你認為佛陀講緊呢一個嘅係緣類心，即係一般人所講嘅妄心，係 B。請問請起快啦！請問呢一度佛陀講同文殊師利話心不在內亦不在外，係講緊 A 靈知心不變嘅，定還是 B 係緣類心係要嚟辨別嘅？請起快！你冇俾我搞亂啦！佛陀同文殊師利講呢個心不在內亦不在外，係講緊 A 實心，定係 B 妄心？如果我見到有 B 嘅話呢，我都好驚。冇啊，暫時見到冇啊嘛。你答緊 A 啊嘛？暫時有一個喎，喺 YouTube 嗰邊我見到有一個，佢唔係，佢應該係遲入嚟，佢答緊前邊嗰啲嘅。我唯有咁樣解釋。好，佛陀同文殊師利，嗱，你望住噶嘛 ？A 係實噶嘛 ？B 係妄噶嘛？我用第二隻顏色啦，都話咯，佢哋喺度講緊實相啊嘛。講緊實相嘅時候，呢一個心係咩心啊？係真如心咯。係咪啊？係實相嘛，係真如心啊嘛。但係而家佛陀問阿難嗰個係緣類心啊嘛，依緣而起噶嘛。咁所以你都唔使睇，你餘下嗰啲段落擺明佢就係錯噶啦。好，咁但係佢既然係咁啦，不在內亦不在外，故此阿難話係喺根同埋塵之間。咩叫塵啊？塵即係境，塵即係境。咁點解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對出嚟嗰個境色聲香味觸法叫做六塵，係叫六塵。點解又唔我係六境都有嘅，兩樣都有講，但係點解又叫做塵呢？點解叫做塵呢？因為佢會遮蓋你嗰個所謂嘅知見，佢會讓你容易受你嘅我執影響。所以冇我執嘅時候嗰個叫境，有我執嘅時候就叫塵。冇我執叫境，有我執就叫塵。塵啊嘛，塵會起煩惱噶嘛。我見到呢一樣嘢呢一樣嘢係靚嘅，嗰樣嘢係醜嘅，聞到呢一個味道係好嘅，聞到嗰個味道係唔好，咪起塵咯，起煩惱咯。好啦，佢話咩嘅根塵中間呢？你望住呢個圖就知噶啦。如果你呢一個心個妄心係同你嘅境嘅中間望住呢兩個箭嘴，好啦，假設呢兩個箭嘴，一個係一個係二，咁我嚟問啦。如果嗰個妄心係喺你同埋嗰個塵嘅中間，咁請問近你多啲定近我多啲咧？係你話中間啊嘛，佢淨講啊嘛，係啦，語言中間終必不迷啊嘛，非無所在呢個亦都係佢所謂中招嘅地方啦。在啊，你硬係要揾個位咪就係錯咯，係嘛？喺中間啊嘛，你唔可以話喺邊嘅喎。咁我同你中間嗱，假設我而家望住個佛像，咁我同佛像中間係咪有個距離啊？20 cm、30 cm 有個距離。咁好啦，咩叫中間啦？如果我距離個佛像係30 cm 嘅話，咁嗰個妄心就應該係喺我同佢中間嘅15 cm，呢條數我識計啊。應該係啱嘅嗬。係咪30 cm 除2啊嘛？係咪先？你係中間啊嘛，終不必迷啊嘛，係咯，終不必迷啊嘛。咁係啦，咁如果係咁嘅，其實佢同潛伏根類咪差唔多咯？係咪近你多啲定近出邊多啲？又或者其實佢係類似一個在外，所以佢係一個好四不像嘅答案嚟嘅，佢明知道㗎，答裏邊又錯，答外邊又錯，潛伏根類又錯，佢就整蠱做怪啦，就話咩呢？喺眼根同埋個境中間，咁佛陀就問中間點樣中法？使唔使度一度？係啦，30 cm 中間嘅15 cm， 定係20 cm 嘅中間嘅10 cm， 係嘛？係我好大層，我執太強，係嘛？我數學突然間好咗係咪？淨係30同埋20我識咯。你同我講18我都要諗一諗。就係咁啦，就係咁啦。好啦，咁所以呢，就話啦，如果嚟咯，佢佛陀啊
進一步要去説明呢件事，我跳少少啦嚇，因為其實係我已經白話説明咗啦嘛，中間有啲字咧係難嘅。咩叫做兼義咧？佢就係如果喺根塵之中嘅話，呢個心嘅體啊，因為呢度先係重點啊。佛陀問佢：誒有冇實體啊？嗰個心嘅體係兼義定係唔兼義？你喺中間，咁即係話佢係咪黐個境又黐住個根？即係黐根啊！今次係咪先？記得個六根啊嘛？我哋而家講緊眼先，眼就係個根啦，係咪？然後啦，個色就係個塵，即係個境啦。你話你喺中間嘅有個心，咁請問呢一個心係又黐眼又黐境，佢先辨別到嘅喎，定係唔黐噶？咁死火啦！如果唔黐隻眼，咪喺外邊咯，係咪？即係撞鬼，所以嚟嚟去去就唔 OK 啦。好，呢個位最壞嘅地方係有體。如果柯南你一路執住呢個心係有體嘅話，就係錯。咁所以啦，係兼義，兼義佢其實就等於個境，係兼個境佢就等於境。你兼個眼就係潛伏根類，故此呢一個所謂嘅計心喺中間呢件事係不可能成立。呢個得啊嘛？錯埋。好，跟住嚟啦。誒，咪就係呢個圖咯。咩叫兼義啊？個心喺度黐個塵定係黐個根，就有呢個圖。我頭先睇佢唔到，有呢個圖得。早知唔使用我頭先咁拙劣嘅畫工再去畫佢一次啦。咁明咩叫兼義啊？係啦，黐住個塵定係黐住個根？呢個眼嚟噶嘛，眼根啊嘛。個塵咪就係個眼境，即係個色咯，係嘛？黐住嘅咁佢等於，如果佢黐住嘅，佢就等於個塵；如果佢黐住嘅，就等於潛伏根類，明唔明？係咯，就係擺明係黐根啦。如果係你哋個樣都應該明明地嘅，係啦，啱啊！你有位置，你就係一個實體啦嘛，搞錯咗啦嘛。好啦，咁所以啦，呢一樣嘢唔成立，到最尾啦，度都唔係咯，度都唔係喎。其實佢挨近㗎啦，第七咧，其實柯南挨近㗎啦。不在內，不在外，不在中間，又唔係潛伏根類，又唔係隨所合處，樣樣都唔係啦。佢就話咩呢？一切無着就叫做心，嚇！一切無着，冇啊，冇地方，係嘛？冇嘅，佢唔着喺任何嘢嘅。佢又嚟 quote 佛講嘢啦。佢話：我見到你以前同目犍連、須菩提、富樓羅、舍利弗四大弟子共轉法輪嘅時候，你講過各知分別嘅心性，既不在內，亦不在外，不在中間，俱無所在，一切無着，名之為心。咁我無着啦，咁係咪個心啊？搞錯！我而家無着，咁係咪個心？你知唔知你自己無着啊？你知，即係有一種覺知，你唔係冇心喎。而家佢講緊，佢想盡量走一個好似好虛無嘅嗰個答案啊嘛。佢就射嚟射去咯。好，而家問題係話你不着者唯在唯無。佛陀已經喺呢一度，我要俾粒星星佢，你自己喺筆記嗰度畫粒星。呢個佢已經幫柯南啦，算啦，到你呢個唔長進嘅徒弟，佢點樣講啊？佢話你呢一個所謂嘅一切無着係有存在定係冇存在？佛陀其實想問有冇實體啊？佢話冇嘅，猶如龜毛兔角。咩例子啊？龜有冇毛㗎？我哋啱去大埔走先見到有幾隻龜，龜冇毛㗎嘛。兔仔有冇角㗎嘛？兔仔淨係得對耳啫嘛。係咯，咁即係點啊？你而家講緊一切無着係有定係冇？唯在唯無。呢個在呢，其實以前啲古文都寫得好好。呢個在係有存在定係冇存在？佛陀係要表達有冇實體，但係呢，佢逼柯南啦，佢教佢去諗啊。咁你究竟呢個色心存唔存在？你唔存在就冇所謂嘅見聞覺知啦。咁即係有嘢存在啦。但係呢個存在其實係了達無實體。有不着者不可名無，係咪？無相則無，非無則相。哇！你話見住呢字，我淨想死。大家我好明白點解覺得睇《楞嚴經》咁難啫？係得啦，嚟啦。
無相則無，非無則相，相有則在，云何無象？我想問大家，你望住佢，你有冇覺得佢簡直係好似九陰真經嗰啲口訣咁樣，係嘛？定還是嗰啲叫咩？九陽神功係咪？九陰真經好似啲邪嘢嚟㗎嘛？九陰真經係咪九陰白骨爪先係邪嘅啫嘛？九陽神功係好嘢嚟嘅。好，得。咩叫係？但係佢唔係講緊心無所住啊，佢係計一切無着啊，即係話我唔執着嗰個係咪心？你唔執着唔代表你冇見聞覺知啊！你呢度聽唔聽明先？你唔執着唔等同於你冇見聞覺知呢一件事，佛陀就喺呢一度要解啊嘛。冇就係冇，有就係有，即係呢兩句其實就係話俾你聽，無相就係無，係嘛？你而家唔係講緊無相喎，你講緊你一切無着啊嘛。無着嘅話，請問你有冇見聞覺知？好簡單而言。我見到大家亂，我明白。佢哋有啲話頭暈啊，又話心無所住啊，開始咧撈埋啲《金剛經》。好嚟，我想問佛陀有冇執着？佛陀冇執着，但係佛陀望阿難嘅時候，佢能唔能夠識別到阿難嘅存在？識別到。咁請問你既然能夠識別到，你點能夠講呢一種識別嘅係無所在處呢？啱啊 ，Jerry 係啊 ，Jerry 喺Facebook 嗰度答咗啱啊，空啊嘛。你一切無着唔啱啊嘛，你無着係表現緊個境界啊嘛，你唔係話佢存在唔存在喎，好簡單而言，你咁樣唔明，好嚟，大家抹咗之前我哋呢3分鐘整蠱你嘅呢啲內容，我淨係單問一句，聽唔聽到嘢啊？聽到啊。睇唔睇到個 mon 啊？睇到啊！你知唔知你自己存在咧？你知道啊，係咪？而家係冷係熱，你知啊嘛？咁我淨係想問啊，你呢一種見聞覺知嘅覺知，你係存在噶嘛？你存在噶嘛？係咪先？係真係存在噶嘛？唔係整蠱你噶嘛？你有覺知噶嘛？係我明個腦突然間好實，係你係存在噶嘛？好嚟。而家你聽緊嗰啲係佛經，陣間喺5分鐘之後已經落堂啦。咁5分鐘之後，你嗰個覺知仲同佛經有冇關係？可以係冇關係。你跟住就可能會拎個電話出嚟去碌 Facebook 又好，碌 IG 又好，或者睇 YouTube 睇第二樣嘢。你見到啱而家就係講緊《楞嚴經》。我頭先係啊，一出直播見到Hong Kong U 個 Master 出去賣廣告，係啦。咁你可能睇下有啲咩廣告咁樣，你就睇咗佢。好，而家嘅問題係啦。無着唔代表冇感覺啊，無着唔代表冇見聞覺知啊。但係而家阿難淨係想講到就係個無着好似係沒有啊，不存在啊。所以佛陀講緊空係不等於無啊，而阿難所講嘅嗰件事係講緊無，而佛陀所講嘅嗰樣嘢係講空啊。所以喺呢一度第7筆呢件事係最重要嘅，係啦，係啊，係最重要嘅，因為佢連虛無嘅呢一個咁嘅概念都幫佢打低咗啊。係啊，佢將佢呢一樣嘢打低，唔係無啊，有。嗱，你站喺緣起嘅空間裏邊，我淨係想問啫，用你而家一般喺世間嘅嗰個話語裏邊，你見唔見到我啊？見到噶嘛，係咪？你嘅眼喺咪喺度？喺度噶嘛，係咪先？我哋用緊而家嘅話語啊嘛，咁所以佛陀要問你講嘅一切無着唔係虛無啊，因為我而家嘅見聞覺知，我真係知道自己喺度見聞覺知緊噶嘛，只係話你用呢個無去講呢個見聞覺知，咁唔好意思啦，你幾乎將佢拱落去，真係等於冇存在一樣，唔係見聞覺知係有存在，幾時存在啊？佢唔需要有一個載體去裝住佢，佢唔需要用任何載體裝住佢，只係。係啦，只係當你嘅眼根，我哋只用眼先講啊嚇，用眼根去提供因緣嘅時候，個眼識就會辨別。好啦，有因緣佢咪辨別咯，冇因緣嘅時候佢就會滅，明唔明？明唔明？有因緣嘅時候睇到，係啦，我睇到出邊嘅景象。好啦，當我瞓覺嘅時候，眼根唔提供因緣，我就唔會再有呢一種咁樣嘅同眼根相關嘅見聞覺知。所以其實阿難講每一句説話其實係勁似，你都會咁諗噶。咦，咁唔同隨所合處咩？
隨所合處唔係錯晒，佢只係錯喺個處嗰度。你只能夠講隨所因緣而生起，然後隨緣滅而散。咁你有個處都係死啦。咁而家就係隨所合處，咁佢就企喺邊度咯？合處啊嘛。見聞覺知就係我眼見到嘅時候，佢係咪黐住喺呢一度嘛？係咪黐住喺佛像嗰度啊嘛？你話唔係，咁咪唔係隨所合處咯？我眼見到佛像，咁請問我嗰個識別嘅能力係咪黐喺呢度？唔係，有個處就係錯。有個處就係唔啱，所以其實得一個字要解釋嘅啫，空。望住，係啦，望住喺呢一度4、5、6係點啊？內外兩在，錯啦。總之你有個地方就係錯啦。隨所合處頭先話俾你，我眼唔通黐喺個佛像嗰度咩？係咪個見聞覺知唔會黐喺呢一度噶嘛？根塵中間我就問你啦，邊度中間近你嘅定係近我？到最尾啦，係唔係虛無㗎？唔係虛無，我真係有見聞覺知噶嘛？即係話你 feel 唔 feel 到凍啊？凍啊！你 feel 唔 feel 到熱啊？熱啊！係咪？我睇唔睇到你啊？睇到啊！咁你點能夠話佢虛無啫？係咪先？好，所以啦，佛陀就用呢啲咁樣嘅答案啊。語不着者，謂在為無。咁有定係冇啊？即係你有冇見聞覺知咧？有見聞覺知咪就係有咯。有係咯。咁好類似係咩咧？佛陀去度啊舍利弗個舅父嘅時候，就係呢個位啊，就係呢個位。佢話啊嘛，佢係一個好叻嘅外道嚟嘅。咁然後佢揾佛陀辯論，然後啦，咁佢就話：你出題先，叫佛陀出題先。佛陀話：唔好，你出題先，我讓你。佢話：我冇嘅，我冇立場嘅。係啊，舍利弗個舅父話：我冇立場嘅，你出題先。因為佢哋散嘢兒啊嘛，佢哋嗰種外道就係以駁倒人哋去作為佢哋嘅優勢。佛陀就直接問佢一個問題：咁請問你呢個冇立場係唔係你嘅立場？冇立場，冇立場都係一種立場嚟㗎嘛。咁佢咪突然間醒一醒，然後就偷偷地走咗去。因為以前古代印度咧，辯論輸咗咧要死嘅，係真係要佢哋自己好一種約定咁樣嘅。邊個嗰啲叫咩挑機係嘛？你邊個嚟去挑戰人哋嗰個人？咁如果你接受挑戰嘅都係。人哋同你辯論，你輸咗你要死。嗰個人我心諗：死佢殺頭喎！嗱聲走鼠走咗去，跟住佢後尾諗下，好似好衰仔咁，同佛陀懺悔，佛陀導佢出家。係咁啊，係咁啊。而家問題我就問你啦，你話啊嘛，一切無着啊嘛，冇嘅，冇存在嘅，冇存在就係嗰個存在啦。咁佛陀問你，咁你而家有冇感覺啊？有感覺就係有，冇感覺就係冇。咁有感覺定係冇感覺？佢就係問呢個問題。你有感覺咪即係有咯？咁所以最大嘅問題係咩？最大嘅問題係喺邊度，同埋有冇實體，在哪處嘅處先係問題。所以點解以前古代嘅大德就叫呢一個咁樣嘅對話，總共進行咗7處，係總共進行咗7次，然後啦問乜嘢啊？個心喺邊度，所以叫做7處精心。咁而家大家就會知點解呢一樣嘢叫7處精心，因為個處先係個關鍵。係啊，個處先係關鍵啊！有一個存在嘅地方要揾嘢去裝住佢嘅，呢個先係問題。而因為妄心根本就係緣起而生，而隨緣而變，甚至乎隨緣而滅嘅一個存在。咁你話有冇啊？有，你有因緣佢就生起，冇因緣嘅佢就唔生起。因緣變化嘅時候佢就變化，因緣滅嘅時候佢就滅，係咁簡單。係啊，係咁簡單，所以叫7處精心咯，係咪啊？啱啊！所以到最尾識答嘅一定係答呢個答案。個心喺邊度啊？個心係啱啊！隨因緣而生，而隨因緣而滅，佢嘅存在係空嘅。係咪唔存在？唔係佢存在過，有因緣嘅時候佢咪存在咯，冇因緣嘅時候佢散嘅，佢唔需要揾個地方裝住佢嘅，佢係隨因緣而生。但係佢係咪虛無？佢又唔係虛無。哇！我淨係想問，假設喺呢一課裏邊，得唔得啊？大家真係當明㗎咯喎！喺呢一課裏邊，我就係想問一個嘅即係百分比啦。你覺得7處精心由1至到10，大家打 number。打 number 係咪應該由1至到10？唔好，容易啲，容易啲。由1至到7，你 get 到幾多個？你 get 到幾多個？應該係7個喎，我覺得。
咁啊你自己俾一分嚇，唔好意思，我哋臨落堂之後都要做一個咩嗰啲叫做evaluation 係嘛？係啦，大家填一填，唔係俾分我㗎，俾分自己。你聽完晒4講之後，呢個隨因緣而生、隨因緣而變同埋隨因緣而滅嘅呢7處，唔係存在於空。死走咗去添，走咗去添，你掛去打number。有個同學仔叫做子婷，咁問算唔算存在於空？唔係，佢存在嘅狀態叫做空。你有個地點叫做 store 喺個虛空嘅時候都係錯。store 喺個虛空咪等於譬如話在身外咯，係啊，計心在身外，你都有個地方裝住佢啊嘛。我哋話佢唔需要有地方㗎。係啊，唔需要有地方㗎。呢種妄心係隨因緣而生起㗎。大家俾 number， 你明幾多？冇咗個係啦，冇咗個在字，個緣類心或者個識別嘅能力係空嘅。有啲5啊，好老實啊，呢啲係嘛？有5啊，有6啊，有7啊。咁我見到應該冇少過5咯。咁啊，恭喜大家！如果少過5冇嘢嘅，我切腹咯。我切腹有4喎，真係有人4喎。唔緊要，要重聽。我歡迎大家重聽。呢啲我哋會留多陣嘅，係咯。暫時見到4、5、6，有啲係5、5、6、6啦，有啲係7，大部分7嘅我見到。嗰啲5、6嗰啲係點呢？5、6嗰啲係可能文字上邊唔係好明晒咯，好冇啊？正啊，正啊。咁好啦，嚟總結。大家1至7俾完分之後啦，咁我想問，請問佛陀呢度7處精心精嘅嗰個心係真如心啊，定係妄心？真如心打1，妄心打2。大家請起快答埋啊，放學啦。要從刀下留福唔掂啊，有人4啊嘛，真係打。聽多轉啱啊，聽多轉啊！真係又唔知道喎。其實咧 ，iCloud 又好啦 ，Google Drive 又好啦。咁但係對於 Google 同埋 Apple 嚟講，佢都有個 server 去裝住你啲嘢，佢都有個處㗎。係你唔知道佢喺邊啫嘛。佢又唔等於空喎，空就係空咯。所以佢唔係 iCloud，亦都唔係 Google Drive。以我嘅認知啫。即係你冇可能冇個機件去 run 佢，你可以無端端我抌上去噶嘛，咁所以都唔係你抌上去都有個去，同埋有嗰個有嚿嘢嘅存在咯。但係妄心係冇嘢存在咯。喂，我問喎，佛陀精嗰個覺了能知之心喺邊度？係真如心就打1喎，係妄心啊打2，點解咁多1㗎？咁係咪唔俾放學？喂，大家俾條生路行下好喎。今次有1有2，而1都係唔少喎。咁樣我好驚喎。好，嚟一次，真係撞鬼啦！嗱，你翻聽啦。真如心呢係等於佛性嘅。佛性係點呢？佛性係盡虛空遍法界嘅。係啦，咩叫盡虛空遍法界呢？真係撞鬼啦！《心經》所講嘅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嘅，佢係唯一嘅，唔靠因緣而生，唯一嘅唔靠因緣而生嘅。唉，真係撞癲！好彩呢，我已經就係成日都係嘅。第4講我就用第4講嘅 PowerPoint， 但係我之前嗰啲唔敢拎起。呢個圖我俾過你㗎咯喎。咩叫假啊？假係會變動嘅。係啦，係表上嚟嘅，係幻有嘅，因緣而生嘅。咩叫真心啊？真心係不變嘅喎。而家係講你有因緣，個心會生起；冇因緣嘅時候，個心會滅嘅。咁呢個有生滅嘅心，擺明係妄心喎。二先啱，係二先啱。好，所以話你7處精心緣，你會亂嘅，啱嘅。係啦，7處精心緣會啱嘅。咩叫真心啊？佢係得唯一不變嘅，自有永有嘅，嗰個係真心。咁7處精心係咪7種方式去揾心呢？可以咁講，但係實際上個處就係問題啦。七處咪7個地點啊，嗰個妄心係咪擺喺某個位？冇，擺喺任何一個位都係錯，因為你有一個擺位，你就已經係執住個心有實有。翻去聽，翻去重聽。
呢個真係要温書。咁所以總而言之，你呢個1去到7，希望你都真係5、5、6、6、7、7啦。即係5以上啦，5以上都叫大部分明啦，好冇？唔緊要，我哋清明前後仲會有嗰個嘅10番顯見嘅，當陣時就會去揾嗰個就係真如心，7處精心揾嘅係妄心啫。好，向下文長賦予來日，大家合掌回向，願以此功德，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好。咁就我哋大家留意一下啦，應該咧就下星期會收到嗰個子夜禮佛傳燈嘅 SMS， 咁其他嗰啲咧就留意我哋 Facebook 同埋 IG， 我哋會話俾你聽究竟呢個10番顯見，即係《楞嚴經2》咧，究竟幾時上堂嘅，到陣時會知㗎，好冇？到時見，拜拜。